早晨啊，各位同學。雖然好似得幾多個人睇緊啊，睇下先，2個人。好，好啦，唔聽呢個 BGM 啦，去返呢個正式遊戲嘅 BGM 裏邊。Oxygen Not Include 咁之前玩到388個 cycle，但我諗我要重新開始啊，已經搞爛咗之前個 game。咁我諗而家開始 new 一個新嘅啦，輕輕鬆鬆。Too much oxygen。OK。下先碌過晒啲人先，我想。要個 research 嘅，要個起嘢嘅，再要個掘嘅，掘嘢嘅人喺邊啊 ？OK。Review 啊，唔該。我先。呢個 OK 啊。得個 construction。點解啲缺點咁多缺點咩？我唔想瞓覺喎。呢個好似 OK。唔得喎，但係111我想7喎。加7 resistant cannot do doctor OK。immune to food poisoning。我想話。好，着陸。OK，好啦，呢個就係成個 game 咧，就係有一堆人啦，咁喺個出現咗，唔知點解會出現喺地底度嘅，本來想去個行星度嘅，咁但係咧咁喺地底度，咁我成日個 map 有大概10零20個 screen，即係10個上下 screen，所有有5、6個 screen 咁大到啦。咁個目的咧就係要起嘢發射火箭去另一個行星度嘅。咁當然而家喺個地底裏邊有幾樣嘢嘅問題，就係會冇氧氣、冇食物，咁啲人要去廁所、要食嘢、要呼吸咁樣啦。咁呢個咧係個 3D printer 嚟嘅 printing pod。咁啲人咧係佢哋叫係複製人嚟嘅，即係 print 出嚟嘅。咁開始要建立咗啲基本嘅嘢先啦。睇下先啦。我要啲水都係要飲嘅，所以我唔想浪費咗。我去邊度啦 ？plan 下啲水喺邊先，睇下啲嘢喺邊先。咁樣啊，好麻煩喎。我打橫畫咯，畫佢先。跟住你就喺呢邊畫咯。加快，要起個廁所，起個洗手盆。水浸添，一嚟就搞到水浸，驚嘅，唔只要怕，只要信。好啦，咁我仲可以 set priority。唔使提我啦 ，tutorial 啲嘢。跟住咧攞水係要起個泵嘅。咁因為個洗手盆咧係而家要自己打水，放啲水入去。
仲要起個地方瞓覺。瞓上面咯。食物嘅嘢冇 material 起咩？竟然叫啲咩？Metal ore。OK。呢度又有水啊！咁多水嘅，多水都好煩喎。多水搞到我成身都濕晒。快啲，起快啲，起快啲！畀2張床你，又唔係3個人，應該有3張床嘅。慘個劏房啊！一開頭佢有少少嘢食嘅，所以都唔使考慮食嘢煮。即係呢度又見到有16000個卡路里，一個人應該要食幾多呢？一個人食1000到啦。隻小動物，啲小動物可以養。每隻小動物其實有啲功用嘅，即係例如佢呢隻係唔記得咗，呢隻會食一堆垃圾啦，跟住屙翻啲煤出嚟，啲煤可以用嚟發電。發電嘅嘢好快就要做啦，咁而家起咗啲屋先，跟住先諗發電。個水源都未起，都未搞掂。嗰啲時間一到咧，佢就會隔一陣間佢會起一個，即係俾你 print 一啲新嘅人出嚟咯。咁人口可以增加咯，但係就唔會怒起人出嚟，因為唔係食糧都食死。之前玩過幾次 game 就係餓死咗啲人，因為印得太多。一層樓通常係樓底4格啦，因為佢起嘢只可以起，即係拆牆只可以拆到4格咁高。最低樓底有2格先至可以過到去。辛苦晒。係喎，冇氧氣喎，氧氣藍色就可以呼吸到嘅空氣啦。咁起返個氧氣機一陣，但係氧氣機係要用電嘅。咁而家係冇電，起住喺度先啦。跟住電嘅嘢就起個人力發電機嘅，擺住喺度先啦，一陣間都拆㗎啦。咦，拆唔喐，點解？啲石頭太硬啦，我未有嗰個 skill 啊。擺到咯。唔好喘氣啦，快啲話畀個氧氣你。氧氣機要用電㗎啦。電線 layer 連埋佢就得。收工啦，咁快 day 2啦 ，cycle 2。呢個 schedule 係控制佢啲人嘅作息時間。
咁有唔同嘅人，其實有啲人可能係貓頭鷹係夜晚做嘢，有啲人可能係日頭做嘢。好彩只係需要瞓，係咪24格咧？係24格嘅，只需要瞓3個鐘啊，咁都幾好。咁其實咧，最重要係有飯食之後要開始 research 啊！呢個都要用電，你唔係啊嘛？啊，呢個係煮飯嘅，煮飯嘅。啲人唔夠氧氣喺度喘氣，因為呼吸唔到 carbon dioxide 咯。點解個氧氣機起喺下邊？因為啲二氧化碳會向下沉，氧氣會往上浮。咁所以有氧氣機擺喺下邊，咁先會 efficient。如果唔係，就係啲氧氣浮晒喺上面，落唔到去根本。快啲咁大呢個！好啦，咁啊跑步都係人跑，所以都有 priority 嘅。咁啲人咧見到佢啲做嘅嘢有順序，就係按呢個 priority set 咗個順序。咁其實每個人都有個可以，佢有唔同嘅能力啦。根據佢哋嘅擅長乜嘢，我可以都 set 一個大嘅 priority 俾佢哋。而家要做咩啊？煮飯我哋都要。我可以印新嘅人出嚟啦，睇下先。Research 的勁呢個咯，開頭我諗要多啲人做嘢。好啦，跟住就 set 個 skill。嘢唔該。咁每個人係到咗一定時候，佢哋就可以 upgrade 佢嘅 skill 啦。咁個 skill 可以 upgrade 幾多，係視乎你間屋裝修得幾靚嘅。咁個裝修個 overlay 好似喺呢度。咁好多建築物都係有負嘅美觀值嘅。咁例如呢啲通常都係會減。通常呢啲生產用嘅嘢，例如啲電線啊，都係會減。咁如果佢經過嘅地方多啲綠色嘅話咧，咁個人會開心啲咧，咁佢可以學多啲嘢。例如包括有啲靚啲嘅廁所啊、靚啲嘅床啊咁樣。下一步要做咩咧？冇電我已經話，唔記得起粒電池添。人哋發電機係要電池嘅，如果唔係就係冇人發電就會冇電。唔記得加多張床添，加多兩張先。跟住下一樣要做就係起個 research station 啦。咁成個地底係要 research 嘢嘅。research station 放過啲咯，我諗。我嚟呢度咯。呢個嘢都係要用電。所以都係要拉條電線。唔該，起樓啊，唔該。繼續去挖。咁個問題係咧，呢個遊戲係涉及呢個熱學嘅
第二定律嘅 thermodynamics 嘅第二定律，咁即係喺一個封閉嘅環境裏邊咧，例如你啲人去踩單車啦，你要食嘢啦，食嘢你要挖啦，或者你要種啦，咁但係種嗰啲嘢都會用氧氣或者會用啲肥料，咁都係深溝喺某啲地方嚟。咁如果係一個封閉嘅環境嘅話，呢個 entropy 會越嚟越多啦，即係你嘅能源會用盡啦，最終可以話即係轉晒做熱能咯。轉晒做熱能呢度的確係都有 temperature 係要有考慮嘅。咁你呢度可能你燒嘢啊，你啲 carbon dioxide 出咗嚟啊，或者你燃燒你啲人會燃燒你嘅能源啊，或者你做工都會變晒做熱能。咁跟住就會 game over 咧，就唔會嘅。咁因為呢個其實就唔係一個封閉嘅 system 嘅，去到你個 game 嘅後期可以上到太空，見得到外邊嘅大氣層嘅時候咧，咁太空會有啲隕石撞落嚟，咁嗰度會有能源嘅來源。咁地心都會有一啲永續嘅資源，例如有一啲例如呢個咁快見到嘅，有個排蒸氣啦，呢個係永續嘅基本上。周圍都有隱藏住呢啲永續資源，咁所以要喺耗盡晒現有資源之前咧，揾到呢啲永續資源，跟住起一啲永續嘅 conversion 嘅硬件，令到呢個殖民地可以永續啊。咁需要多啲畫下地方。唔記得畫添，怪唔知佢連皮啦。Hello，難唔難玩啊？係啊，好難玩啊！呢個 game，因為我第3次都死咗。我上次玩咗380幾個 cycle 係最耐嗰次啊，但係跟住畫錯咗嘢，跟住畫到成間屋都係二氧化碳，跟住啲人就壓力飆升，就發晒癲啊，唔做嘢，跟住玩唔到落去。頭2次都係啲人印得太多，跟住啲人餓死晒啊，或者吸晒一樣，即係其實一開頭唔知道喺度路，次次都印啲人出嚟，次次都係揀人，其實佢都係揀獎品嘅，唔一定要揀人。成竇人跟住冇嘢食，又冇氧氣，跟住死鬼晒。咁我諗其實最 optimal 係12個人左右啊，以我尾2個次玩嘅經驗。而家我想 research 咗廁所先，其實係快啲啊，唔該。好慢嘅人做嘢。我仲要執嘢，因為佢哋可能喺個 storage 佢哋放低啲嘢陣間。睇 sizing 啊，但係我覺得我後邊唔夠電之類咯，或者我起得太慢啊，有啲嘢，通常都慢慢嚟，有時我。總之sustain入去就得啦，唔使理嘅，我覺得就睇下先啦。Liquid， 我想起呢個 ，OK。好啦，我哋穩定個位去裝啲廢水先。呢邊已經有，係咪應該揾呢度做水塘就最好咧？劃定先啦。係喎。係唔係 civilization 啲 friend 啊？咁唔使打仗嘅，成個 game 裏邊基本上冇敵對嘅生物啊，即係冇敵人。有啲小動物會有敵對狀態，但係好少。
基本上係冇嘅，亦都唔會有外族入侵嘅。咁所以咧，你話比 civilization 係冇呢個外交元素嘅，我係要起個 super computing 啊。research 埋呢個先。好啦，咁啊可以整定個泵啊。電線。壓力唔大啊 ，OK 啦，飛唔去啊。一鋪係玩好耐，我諗你玩幾百個鐘。我上次玩300幾個 cycle，玩咗40幾50個鐘，都仲未爆機。寫呢個嘢塞咗添個廁所。快啲啊！快啲起個抽水馬桶俾你哋。定係右邊就得。是但啦，兩邊洗手都得。洗手重要啊，兩邊都要洗手。死！你做咩瀨尿啊你？冇廁所用就會瀨尿佢哋。係啊 ，recycle 不斷 transform 啲嘢，即係將啲廢水變翻做乾淨水啊 ，carbon dioxide 要變翻做啲 oxygen 咁樣。而家都喂有阿 Sir 你又嚟？我諗起多個先啦，呢度可能唔夠起，整多個俾你先。電線。research 咗啲咩？view point OK。對，有深嘅就加深啦。可以其實，仲未 research 到，唔記得咗啫。快啲！好啦，繼續返去我哋嘅廁所資源，唔該。最鍾意起個抽水馬桶，跟住就可以，係啦，係呢個啦。唔係喎，好似係呢個。Facebook 冇轉播咩 ？Facebook 有啊 ，Facebook 喺我 page 度 live 緊㗎喎都。Facebook 喺呢邊啊，但冇 share 落 personal 個頁度啦。睇下咩 achievement 啦，我哋係已經 outside of starting 嗰個字點讀？是但。揀個人先，creativity 我覺得好廢啊！加一啊，好廢啊你！是但啦，平均啲都好嘅。因為呢個係揀埋 skill 先。
Carrion 啦，supply 即係例如你啲發電機要加煤啊，氧氣機要加海草啊，咁嗰啲都係 supply 型嘅 research 個 research。對 construction OK。咁頭先嗰個係夜貓嚟嘅，所以你都係日頭瞓覺咯。單攤喺埋一齊啦，你瞓咗先啦，不如。咁樣啦，沖涼。好，跟住擺你落去。變咗24小時都有人做嘢而家。咦？點解起唔到啊你？唔記得咗起返個地下添。唔可以凌空，啲建築物凌空係佢唔會工作嘅。你又冇電啊？我係咪應該起發電機先？我唔係起呢個應該。等佢 research 埋先。我傻咗。咁點解呢度整個出水管呢？一陣間會用㗎啦。拉定先啦，拉定條喉。我哋個廁所，我哋廁所喺度啊。呢個係乾淨水嘅加格。呢定咗差唔多。行24咩意思啊？啲人未起身啊！我諗我玩成日㗎，可能玩大半日，都要宅喺屋企今日。而家係我想做咩頭先？發電啊，係啊！我唔可以再靠呢個人力去發電。發電機喺邊啊？喺呢度。起碼有 code generator 出嚟。睇下先啦，同埋 smart battery 啊，唔該。唉，死啦！爛咗呢個廁所又，快啲起返個地下。因為我水管掘開咗個地下，跟住呢個先整返夾。我哋喺做嘢唔該。如果係建築物咧，佢就可以收埋喺裏邊嘅，但係個地咧係仲係未整過嘅話咧，咁佢會刮開咗。咁頭先個地下爛咗。排水管整咗喺度咧，咁我哋可以整一個倒水嘅嘢。呢度都可以整一個倒水嘅物體啊！倒咗啲廢水，頭先收集咗嗰啲垃圾水，可以倒走佢。繼續抹地啊，唔該，抹返乾個地。可以閂埋道門嘅，太廢啦！呢啲廢氣，呢啲係 polluted water 啊，加埋啲 polluted oxygen 會整病啲人。其餘嘅就繼續刮地下啦。我哋繼續揾我哋嘅永續資源啊！同埋都要預留啲空間去。我諗下先，我諗下啲寵物擺邊度先，一陣間。擺上面呢層啦，上邊呢層我起咁樣啦。我諗打算養啲寵物去生產煤啦，同埋石灰啊。後期嘅話，石灰要用嚟煉鋼用啊，咁所以要 plan 下啲嘢擺邊。Twitch 我冇開 Twitch 喎，暫時，所以我想啲人 subscribe YouTube 咯。各位喺 Facebook 睇緊嘅同學，
subscribe 到我需要1獎先至可以開廣告。咁 anyway，咁起碼我要有100個 subscribe 我先可以改個 channel 嘅 URL，呢個係第一個目標。咁啊，過咗100先至算啦嚇。咁 subscribe 未 subscribe 嘅同學可以趁呢個時候撳個掣。channel 嗰條 link 我放翻去 Facebook 嗰邊先。係，我發現我唔識玩呢個直播嘅係，我放過嚟。有啲人起嘢起咁慢嘅咧，應該起快啲。呢個應該要 research 係最重要，唔好再起嘢。條 research 嗰條友咧，頭先應該 set 咗佢係 high priority 喎。你做緊咩啊？你做啲唔關事嘅嘢。我唔係 research 緊，OK。我其他可以唔 set 啦。如果 set 得太多，跟住佢又唔做正常嘢，好麻煩。嗰個嘢唔可以亂搞，人仲係咁少嘅時候。No liquid output，OK，因為冇我個廁所未起根本。廁所有啦，有廁所啦，大家可以去廁所啦。下面一個抽水馬桶。基本上要起返人頭咁多個馬桶會比較好，因為佢哋係同一時間去廁所，我哋個 schedule 係同一時間會起身嘅去廁所嘅，朝頭早沖涼咧，呢個係外國人習慣。咁跟住個 pipe，個 pipe 係要咁樣連 ，instead of 一條直線連晒啲 output 同 input 係要分叉。咁會因為佢個 liquid 個 mechanics，咁就係會 efficient 啲。好啦，有地方去廁所都要有地方沖涼嘅。唔夠咩啊？間屋。咦！我發現我幾個咁樣啦。咁樣啦，對，鏟晒。跟住開始有啲強迫症，想整靚佢。唉，是但。幾好就得啦。哎呀，傻添！呢道門係冇用喎，呢道門係透氣喎。我仲未發明嗰道密封嘅門。倒咗垃圾水嘅先，唔該你。K 影響市容啊！即係唔係靚嘅問題，即係首先係唔靚嘅，佢係會減低你個美觀度，同埋佢會減濕添，同埋佢會係生產一啲 polluted oxygen 出嚟。polluted oxygen 受感染嘅氧氣係會有病菌。咁有冇病菌啊？呢啲地方有病菌。病菌要點樣做咧？就係要洗手同埋去醫院咯。咁有啲醫療設備嘅。嗰個發電機發明咗未？一樣都發明咗。我爭呢個，我係冇 super computer。成日講下又唔記得咗挖礦添，因為我冇唔夠銅。
吸下我唔夠先，乜都做唔到，乜都做唔到就 research 第二啲先啦 filtration 啦，呢個我需要嘅陣間。我原來塞住咗。呢個 game 同 Factorio 好似就係有啲嘢無啦啦爛咗，唔知點解爛咗。跟住當你可能冇晒食物啊、冇晒電啊、冇晒水啊嗰陣時，先發現係原來有啲嘢一直係爛咗嘅，咁就已經太遲啦，可能救唔返啦。吸下我呢度上面有原來咁啊。Missing research station， 唔好嚇我啫㗎，我以為有人賴尿啊。睇睇先，加盞燈咯。燈係有實際作用嘅，可以令啲人做嘢做快啲。嗱，咁暫時都係揀人先啦，獎品唔揀住。呢個鍾意煮飯，煮飯，鍾意煮飯，係咁樣嘅。schedule， 好啦，24小時有人工作啊。寵物係擺喺度，多咗一層。寵物留底3格就好，3格，跟住我仲要留返啲空，好慘嘅。我應該留4格打橫嘅空間，左右各一格。因為後邊要放第啲嘢。你左邊繼續係4格留底啊！好啦，唔該你哋畫咗呢啲先。好似呢個 PM 咁啊，樣樣都要快啊 ！Deadline 係幾時嚟 ？Deadline 係 yesterday， 樣樣都係 P0啊！呢個 P 係個 number 大啲嘅係高啲嘅 priority， 同一般我哋做 development 調轉咗。唔使急，最緊要快。個廁所起2年都未起完，有冇搞錯啊？I mean 沖涼個位，你又冇嘢做緊㗎？我 research 咗，因為食物啊，唔該，煮嘢食啊，而家係生嘅啲食物，跟住起多個 super computer。呢啲嘢要搬位啊！陣間我個發電廠又搬低啲會好少少。係呢度有啲污糟水，好煩啊！搬過嚟左邊咯。點解發電廠要搬低啲？因為二氧化碳係會往下沉嘅，熱力都係往上升嘅，咁所以啲熱嘅嘢同二氧化碳嘅嘢都係放喺下邊，上邊係做返呢個生活嘅地方會比較好。嘢食，夠唔夠床？我就起咗啫。佢哋雖然錯開咗瞓覺時間，即係呢兩個人係瞓日頭，但係張床唔可以共用咯，好浪費我覺得。
嗱啲就係無啦啦跌落嚟嘅石頭擋住咗條路，掘下掘啲鬆嘅石嘅跌咗落嚟。其實我應該發明咗發電廠，係咪應該起發電廠？我咗先，等咩啦先喺度？1、2、3、4，入啲呢兩個啊。電池，再起入啲。一陣間有 smart battery 啊！你咁快啊你哋？頭先嘢食搞掂晒咧，搞掂晒咯喎。research 啲基本嘢先。煮飯嘅都好似係煮飯器喺呢層啦，佢要人去煮就唔可以焗死佢哋。我諗都係要抹地遲早。話時話點解仲未起嘅？啊，落唔到去佢哋，我知啊。因為呢度過唔到啊，只可以跨過一格，唔可以跨兩格。咁大鑊啦！快啲！麻煩你哋快少少。好啦，咁咧就有水啦。咁呢個抽水馬桶正式可以運作啊！咁當然個沖涼嘅地方都係可以快啲起好，唔該。而家用緊幾多電呢？睇下先，1900、1000啊！嗰條電線就嚟超負荷，要起過另一條勁啲嘅電線。冇人 research 嘅，勁啲嘅電線 smart battery 先，我想電喺邊？呢度，一陣間要 research 呢個。下先，蘑菇有咩用呢？蘑菇係用嚟食嘅。條電線呢個只可以 support 1000W，所以呢就唔可以拉落去就會燒 fuse 燒電線。因為一個碳嘅唔係煤嘅 generator 都600，咁兩個加埋就1200，係唔夠嘅。仲要唔夠電先。好啦，呢啲可以拆咗佢啦。因為而家有沖水馬桶咧，咁就可以唔使要佢哋啊。
就可以唔使要個老式茅廁啊。哦，氧氣機放落嚟呢度。選擇困難症啊，放過呢度咯。我要隔個位嘅，因為條電線一陣間冇位擺。好啦，咁而家抹返乾淨笪地。嗰個仲未搞掂，好慢喎，阿 Sir 係咪做緊嘢啊？應該要 storage。啊，OK，有時間。好啲，喺嗰度測啦，唔好咁高。佢水先會開工啊！搞笑啊呢個嘢。呢個好似要另一樣嘢喎。到底係個人要飲水啊，定係部機要飲水？好啦，我要個粗電先。做緊咩你？種定嘢食，我而家食緊垃圾啊！much bar 一陣間先啦，種嘢食嘅嘢，食唔去嘅啊，6萬幾卡路里，要起呢個就真搬定個位。未有咁大壓力，而家得個全部都係零嘅，好乾淨。其實基本上畀氧氣佢，畀嘢食佢，佢都唔會點樣死。我發現鼻鼾係好麻煩嘅啊！兩個都扯鼻鼾，你有冇搞錯？唉。鼻鼾會令到佢哋唔可以瞓埋一齊啊！咁而家唔得閒處理啲咁嘅嘢。我等緊條粗電線，跟住可以養下寵物呢個時候。1、3、4，繼續畫。我哋仲要攞啲 copper core。sorry I mean copper ore。畫穿咗呢個咧就好大鑊嘅。唉，呢事通常遲早都會畫穿。都唔好答，因為水跌晒落去，通常都係最底就係變咗做呢啲收廢水、收水嘅，無論係乾淨水、廢水都收晒去下邊，因為牛頓發現咗水係向下流嘅，包括啲二氧化碳都係向下流。二氧化碳咧，而家係啲咩？咦，居然係仲係 oxygen。係咯。嘢啊？唔係你掘嘢。我要起定個電池，應該起唔到。要啲咩 ？Refined metal 啊 ，refined metal。refined metal 又要電，人人都要電。
快啲啊！唔該，快啲，快啲，快啲！點解要喺 Smart Factory 咧？係因為佢啲碳咧，個發電機如果你俾碳俾煤佢咧，佢就會一路燒噶啦，係會唔識得停嘅。咁如果想控制話電池係充滿幾多電量，就要熄咗個發電機去慳啲煤嘅話咧，咁係要呢個智能電池先至得嘅。智能電池跟住就可以做啲 home automation 啦，so call 嘅。係啊，玩呢個 game 都要玩 automation。唉，而家唔夠電嘅。咁當然電池未 online 都可以。首先有個粗電線咯，粗電線都係最重要。呢個可以倒翻啲乾淨水落去。我爭啲揀錯咗。頭先嗰啲水樽抌晒啦，我神仙水樽唔見晒。好啦好啦，唔使整咁多嘢食啊，夠啦你哋。嘢食嘅可以睇呢度。好終於 research 咗呢個出嚟啦。咁我通常都會繼續係整個水嘅，因為呢個咧可以清理啲廢水嘅。就係粗電線。粗電線嘅問題係唔可以入牆，同埋係同細電線駁埋，係要經過 transformer。如果唔係，條細電線都係會 overload 嘅。你哋整咗呢啲嘢先啦，唔好踩單車住啦。transformer 基本上每層樓都要。等我點樣擺？拆咗你，阻住晒。太接近民居了。好啦，太接近就刮入啲啦。要佢哋可以交叉過去咧，就要用呢個 bridge，咁就唔會黐埋一齊啦，條電線就唔會黐咗線。跟住拆咗個舊嘅。我要 refine 一啲鐵多定係銅多？而家銅多。跟住咧就係咁樣駁埋一齊。
呢個唔使要啦，因為冇人餵佢食嘢，哎呀！起翻個地板，起翻個地板。好啦，咁就拆咗個人力發電機啦，唔使做嘢，唔該。幾多個啦？咁樣，跟住起翻條電線，條電線。我個電池我可以起電池未啊？電池唔該，喺邊個位？跟住 automation，automation 要 research 㗎，你玩我啊 ？automation 係要 research 原來。嗱，真係 smart home 嘅，真係智能家居。起埋啲 gauge 出嚟會好少少，遲早會用到。等下先，淨係搞咗呢個先。呢個我唔想刮開佢，因為佢噴出嚟咧就好熱嘅，呢啲蒸汽一陣間搞到我成間屋都熱晒，咁我唔想佢出嚟，搬咗佢先。爭啲咩啊？係啊，冇 automation wire 我知，我一早知啦。你都要 research 㗎，點解冇電嘅咧？點解仲未整好㗎？咁慢嘅？都話琴日要交貨嘅嘢，唉死啦！連呢度冇水添，冇水就好大鑊，一陣間啲人去唔到廁所就會四圍瀨尿，因為冇電。死真係去唔到啦，咁先冇水啦咩？冇水啦咩？有水啊，其實你可以去嘅。可以拆嘅，留翻2格左右。揾到個人嚟幫手，唔該。咁多缺點啊！我都好想要添。呢個好，呢個會好啲，我覺得。都好難講。養下寵物啊，呢個可以。New friends，OK。咦？你學開咩啊？頭先新嗰條友啊，養寵物啊。我諗我起返個 storage 俾個煤，因為行嚟行去好煩啊佢哋。因為仲未搞掂啊！你做緊乜嘢啊？What are you doing 啊？我都御用 researcher 啦，做緊乜嘢啊？點解你哋咁樣啊？啊好。
呢啲係煤嚟嘅。啱我哋自投羅網喎，即係起個來曱甴屋俾隻曱甴啊！就嚟得啦，就嚟得啦，就嚟得啦！好，養寵物，養寵物，養寵物要 research 上邊呢啲嘢，誒唔好喐。係。而家有 automation 就可以連埋佢哋，咁都比較簡單嘅，可以 set 個 threshold， 自己就會即係好似冷氣機咁樣，超過低過40咧就要發電啦，到超過50咧就會停電啦，就唔使發電啦。咁我上啲煤咧就擺喺呢度，咁啲人收集到可以放啲煤落嚟。咁而家 automation 咗就可以見到紅色，因為滿喎有電池就會個發電機唔喐啦。咁如果跌低個用咁少電嘅，佢想喐嘅但係冇煤 ，enable 咗嘅但係唔夠煤，我啲煤咧 ，where's my 煤？倒入去你哋，OK 好啦，都係高啲 priority 呢啲咁嘅嘢，仲要 critical 嘅 infrastructure。咁超過50咧，超過50呢度着咗燈嘅話咧就會，調轉咗，係啦。而家 disable 咗，因為超過50，多少少啦嚇，因為而家就係得一種發電機就打爆粒電池都得嘅，因為零耗電嘅又，你點解拆咗佢？爭啲冇水，快啲要水還是很重要的，唔該。一陣間大家冇得去廁所。呢個又未起啊！你都唔慢啊！你做乜嘢啊？等住你開飯。呢個係最 cheap 嘅食物啦，就係將頭先嗰啲 mush bar 炸嗰啲去 mush bar。mush bar 用咩整啊？用垃圾整嘅真係，將啲泥擠出嚟，擠牙膏擠出嚟。咁炸咗佢，起碼好少少個味道。咁變咗只係0啊，頭先個-1。同埋可以考慮，喂，山泥傾瀉。同埋可以考慮畀張餐台佢哋食嘢，都記得。已經有，已經 research 咗，咁就可以餐台。OK，食嘢另一個位啦，使唔使隔開1米，淨係坐4個人？你是但一排坐啦，又唔會有肺炎。12門徒，12張台，唔係喎，12門徒係咪應該有13張台？係咪耶穌自己？加定啲檢疫床位先。我想拆咗呢啲床，挨近個火牛。呢個裝食物嘅嘢就擺返喺啲食物隔離啦，不如。頭先點解發明個電燈係其實可以增加工作效率，咁所以我哋擺個電燈喺呢度啦。
然後電燈當然係要電嘅點樣拉住電咁樣啦嚇。好啦，下一步要做咩？我諗先，養寵物，養寵物，養寵物要封住道門，翻少少位，可能會裝啲。可能會裝啲發電機、裝啲火牛之類咁嘅嘢。咁點樣去迪迪奇呢間房就係養寵物咧？係要放一個，我係 research 緊咩？research 繼續。咁係喺呢個食物呢一格度。sorry，station 呢個 grooming station。我用變味咗 I mean。好啦，跟住咧，咁你啲寵物要食嘢咧，咁就要俾嘢佢食，俾嘢佢食呢個，咁同埋要放生就擺呢度，呢個組合就可以起寵物啦。咁我哋整多一間先，因為通常一間寵物屋淨係起一樣寵物，因為佢哋要食嘅嘢都係唔一樣。同埋佢哋繁殖都會繁殖啦，I mean，咁佢哋又唔想佢哋混埋一齊啊！呢度有啲廢水，哎呀好煩啊！我點樣去清走佢？嗱，有個人造嘅建築物點解咧？因為係個故事嘅幕後黑手啊！呢個遊戲係有幕後黑手嘅。同埋為咗清走啲水，咁我哋喺條樓梯對落啦嚇，插穿佢。順便嚟呢個幕後黑手嘅地方。放晒啲嘢喺度，呢個拆咗佢啦，唔想擺喺度，太遠啦，拆咗你啊！冇人可以養寵物咩？Out of stable。哦，我知啦，因為要封翻層樓先得，而家層樓爛咗。咁我哋準備養呢隻 hatching 啦。咁我哋要放一啲佢鍾意食嘅嘢落嚟。其實 sorry 啊，唔係，我淨係想佢可以食好多嘢，我淨係想食，我就係佢想食某一隻石頭啊。石頭通常都應該係有大把。望下先，嗰啲石頭咧，有20幾噸，通常用唔晒。咁啊，就係石頭咧，咁就可以出呢隻石頭品種同埋，跟住就抌佢落嚟啦。好，綁 upgrade 咗先。咁中意煮嘢嘅，冇嘢 research 啊，差啲唔記得咗。諗一諗先，諗一諗先。Metal refinery 啊，最終係要唔係呢個？search 到上邊冇人識得捉佢，原來仲未有人喺邊。好啦好啦，咁你點樣過嚟啊？要係咪可以引佢啊？唔得喎，真係要學識捉喎。頭先嗰條係咯，快啲要去 upgrade 先得。
有咩辦法可以佢瞓得舒服啲？冇理由起眼燈㗎，啲裝飾物、裝飾嘅嘢，咁 research 咗啲裝飾嘅嘢。正好就係缺人手啊！呢個呢部氧氣機都要擺開，我想拆開個地板。其實使唔使咁多氧氣呢？要嘅喎。你有條電線喺度嘅，我整㗎。我幾時整嘅？OK，除咗養寵物，我哋仲可以種嘢嘅，咁種嘢亦都係要，種嘢亦都係要地方先去種嘢，同埋種嘢係要水嘅，係好廢話，種嘢梗係要水。咁但係水係可能有唔同嘅水，應該查唔到㗎，係硬添呢笪地。好煩喎！佢阻住我地球轉。仲喺第度，仲喺度啦，仲喺度啦，仲喺度。我諗住4格4格啊嘛，呢度3格啦，慳啲地方。係咪啊？1、2、3，拆咗佢。3同4嘅公倍數係咩啊？係咪12啊？下邊變咗個水塘一樣，已經順利地。點解落唔到去呢？因為係冇樓梯嘅，係咪？係冇樓梯嘅。又唔做嘢，又唔讀書。攞返呢個先。唔做嘢出聲啊嘛，唔可以收埋收埋㗎。上面又有一個人造建築物，鏟埋上右邊呢度搞成點？喺呢度過唔到去，好煩啊！畫穿就好大鑊。咁樣畫都幾好畫。走咗入嚟添，係咁亂咁生蛋，想搬佢上去咯，但搬唔到佢病咗添，會唔會自己好返㗎？點解咁多污染嘅？我到底做咗啲咩事？大家都有洗手啊，係咪啊？係咪洗足20秒？咩？我可以起個先進嘅洗手盆，自來水洗手盆。呢個 sorry 呢個 physical injury 唔關事嘅喎，唔關事又起，關事喎真係咁啊！
樣樣嘢都要發明啊！洗手盆係要水嘅。咁呢啲垃圾要倒走佢，喺度生產廢氣廢氣揾個地方處置嘅要。我知留咗啲咩啦。未到你。Doctor 有冇人醫人啊？係啦，係要將啲上網查一查先。Fertilizer 好似要原料喎，但我唔記得咗個原料係啲咩。有個原料係要 dirt 嘅，咁我 dirt 咧，咁可以喺呢個 compost 度可以生產啲同 polluted dirt 變做 dirt， 所以咧你喺呢度，跟住咧將啲咁就放埋喺隔離咧，應該大家開心。好啦，頭先啲 polluted dirt 係俾嘅，應該就係收集唔到咧。Sandstone dirt 就唔需要。好啦，dirt 都擺埋呢度咯。Good。dirt 喺邊個位 ？dirt。Sandiness。OK。唔爭在 fertilizer。咁佢哋有位放。OK 好，咁呢個係要電先，電線係要電。好，跟住咧仲要個廢水。我哋喺條廢水喉攞返啲廢水返嚟。挨緊啲咩咧？就係咁樣會好啲。因為個 liquid 呢度嘅液體個計算係有 input 咁樣，你睇返條喉先。有 input 咧就一定會入 input 嘅，冇如果係就咁分叉嘅話咧，咁咪會平均50-50嘅。咁所以條喉而家經過呢度咧，咁就一定會塞滿咗呢條渠先。塞滿咗之後先至會倒走佢啦，我就唔想浪費咗倒走啲水。咁所以咧頭先如果50-50嘅話，佢就會
兩邊都會有水走過去啦。咁我而家就係而家繞咗過嚟咧，咁先就會塞滿咗呢一條渠，咁滿晒啦，先至倒走一啲唔再需要嘅廢水。睇嚟呢個就會被塞爆。都係得。OK，冇電咩？頭先唔係畀咗電你哋咩？我傻。咦？唉，唉，意外就係咁樣出現。唉，好啦，咁啊，挖穿佢啦，唯有可以排水排晒落去。哇！但係咁而家咪頭先咪好熱咯間屋。哎呀，唉，啊熱就熱啦，死就死啦。啊，machinery 唔搞笑，係要瞓覺條友。好啦，我哋呢個方艙醫院可以啊，唔係醫院，呢個係檢疫區，可以裝飾下，等啲英國人唔好投訴台灣檢疫太差。你買個裝飾喺邊？呢度呢個係真係裝飾嚟嘅啫。唉，一地都係，一地都係。抹地啦，大家抹地抹地。點解呢度整咗盞燈整咁耐都未整完？唔記得畫原來。啲人喺水裏面係唔會死嘅，即係會時間耐咗都會死嘅，但係佢閉氣 holding breath。咁啊，咁上佢又上翻嚟透氣。但係有時啲人白痴自己挖咗去一啲行唔到嘅地方，跟住出唔翻嚟，跟住就會留意唔到，就會好危險。唉，真係。流落去，OK good。最終都係呢度會變晒個大水塘。唉，開始熱啦，真係開始熱。唔得㗎喎，咁樣阿 Sir。有咩辦法咧？有咩辦法？但係啲水就會流落去。唉，我又唔想流落去。可唔可以封住佢啊？係唔得嘅。我驚緊整到成間屋都興合合。一個就向上發展，一個向下發展。係咧，啲水流極都有嘅。
轉翻道門先，一陣間養寵物。好啦，倒晒水嘅唔該。我都有冇 research 唔記得咗啲唔知？係有嘅，有做緊嘢嘅。單在幾多人做啫？係做緊嘅。其實可以整多一個人去做 research 嘅，但係我發現係冇咁嘅人。好啦，捉晒小動物先。起碼 click 晒你，雖然未捉到，但係一陣間學咗就會捉得到。好啦，咁基本上要繼續挖掘啦，睇下呢個，繼續去發展呢個星球，揾出呢個永續嘅資源。因為如果唔係，就會死於熱學嘅第二定律，就係燒晒啲資源之後 entropy 變高，咁就會死人。咁要喺呢件事情發生之前呢，咁個地圖上邊係有啲永續嘅資源，就好似呢個水蒸氣嘅出口咁樣，呢個就係不斷會產生能源。咁個地圖上邊我起碼有10幾20個啲類似咁嘅嘢。好嗱，入到嚟呢個幕後黑手嘅建築物啊，咁其實係冇功能嘅，但係有啲古仔 background story 俾大家知道。你哋咁快就返去瞓覺啊？挖埋過嚟啦！12張床嘅12張多咗，搞咁耐我都仲未種嘢食，真係搞咗2年。種嘢食，首先我有咩種子？奇妙種子最簡單係呢一隻嘅，可以係嘢食喺呢度，應該唔使水嗰隻其實。咁要有顏色係因為佢呢間屋即係有加成，顏色係而家係例如一個係養寵物㗎啦。咁你封閉咗之後，即係起咗道門啦，個道門可以開嘅。咁呢個地方就會自動變咗做一間房，跟住咧，咁啲人經過嘅時候就會有各種嘅加成。其實睇下先，我呢個都係可以變咗間房。Rest table, recreational table，OK，咁食飯嘅地方都係變做餐台、餐廳。好啦，咁樣啦。咁呢盞燈嘅都得添，呢盞燈就要電線。呢亮眼咯，邊個凸鐵阻住咗。1、2、3，咁樣，等先。
點先。Copy and paste，copy。好啦，咁樣咧，係啦，呢度都轉咗做一間房。打開房門啦，打開房門行得快啲。Insufficient oxygen generation，即係話輸出同輸入咧係抵消唔到，咁嘅話咧，一定多一個啦，唔會死嘅。但係擺邊呢？真係需要多個？其實我覺得好充足啊！你點樣唔夠？喺呢度已經有嘅喎，喺呢度拉上嚟好咁樣拉。好啦，咁幕後黑手道門 submit BIOS scan。咁我開咗道門咧，係有啲歷史故事可以睇嘅。因為發現咧，本來係有一間公司咧，曾經喺過呢個地方。大哥哥，不過係老鼠唔係狗，所以唔係大哥哥。你喐緊啊！心理嘅 thermal regulation， 你肥咁其實對個遊戲又冇影響嘅，但係個背景基本上就係講有間公司就發明咗時光機，發明咗 3D 打印，咁所以可以打印啲人出嚟，就係呢個 3D printing pot 就係佢發明。咁跟住好似係發生咗啲意外，令到搞到而家咁樣。好啦，我哋種嘢嗰陣啦。係種嘢，差啲揀錯。反正係養寵物。OK，咁快就到呢一步，做住其他先啦。我未需要出街啊。OK。到個 game 嘅後期係需要觀星同埋發射火箭啦。有啲寵物周圍走，寵物唔該返去你應有嘅地方。係啦，咁俾人捉咗落去啦。都為寵物較高啲先 ，priority。集中喺呢度養啦，啲寵物咧就係我哋生煤嘅呢一隻寵物。
呢就係道門喺呢度，裏面冇嘢，咁我第一次見。我哋繼續尋找我哋嘅永續資源咯。下邊理論上咧就係有，下邊理論上就係有石油嘅，上邊理論上就係有氫氣嘅。如果我上次玩嗰個，上次個地圖，上次我玩嗰個地圖唔係特例嘅話，就應該係咁樣。同埋水都係要永續啊，其實呢個都夠照嘅。好啦，塞住佢啦，不如將啲水繞落過嚟，跟住先至。跟住打橫再挖掘一下，可能起一條火燭梯，等大家行快啲。呢一隻都係好好養嘅嘢嚟嘅，呢一隻可以產生石灰咧，同埋食咩我唔記得食咩添。Pokemon 嘅 friend，Poké Shell。食咗呢啲嘢咧，產生石灰，係石灰我哋遲啲係有需要用嘅資源。佢係要普魯得定係普通得啊？都係上網查嘅呢個遊戲裏面嘅說明書嘅資料，通常都唔係好夠。我諗遲啲先養佢咧，暫時都唔需要住。而家唔係佢食晒嗰啲đất，啲đất我嚟種菜，大佬。Refinery 係咪 research 緊？已經唔記得咗添。又有捉咗你。繼續發現新大陸。冇 research focus。係。OK。有冇食物？唔記得咗添。OK 嘅。雪櫃咧？好似有雪櫃喎，呢個世界有雪櫃咧。雪櫃，俾 research 咗咯。Where is my 雪櫃？咁個雪櫃就可以做 automation，就係唔使次次自己揀要煮幾多嘢食，因為成日唔記得揀咧，跟住就花咗。咁快嘅。
incubator 想要有 incubator 係 research 咗未？孵蛋機啊，簡單啲嚟講，係要嘅。有電，咁就可以啦。唔好拍手啦，夠啦你哋。好，夠痛，揼一啲桶出嚟。啊，爭啲唔記得種菜。呢個要 carbon dioxide，OK。呢個係 temperature 係唔使水嘅，淨係需要 dirt。OK， 好。種廿格啦，咁啊呢隻嘢可以用嚟食嘅，好似係。睇下仲有啲咩可以種咧。fibre，OK，呢個係呢個係醫人嘅，呢個又係食得嘅。呢個就要水嘅，咁啊同埋佢要得，咁我哋放個垃圾桶喺度。上邊有個自動淋水嘅。哎，水，水，冇人識種菜，暫時。呢個就可以唔使要。其實應該有人識㗎喎，暫時未識啫。仲有啲咩可以種呢？fibre 就緊要啲咩？呢個就要廢水，真係好廢啊！佢哋。OK，咁啊，種咗呢個有 berries。有嘢印，水都有得印。
多一條做多一個人我嚟做 research。我哋要繼續發掘呢個永續資源啦，搞掂完呢批之後，廢水。OK， OK 啲咩咧？係乜都唔 OK 嘅。點解有氫氣喺呢個位？嗱，呢個 neutronium 呢4格咧，呢4格呢個掘唔到啊！真係見到要三個零嘅係完全掘唔到。咁呢啲地方就係佢有個氣井喺呢度，即係迎住啲4格嘢咧，咁一定有個氣井或者有啲井喺呢度。咁我哋就即係永續資源嘅象徵啦。咁啊，至於係啲咩井咧，就要掘落去先知嘅。咁所以我哋要而家盡快知道呢個到底係乜嘢嘅資源，咁就要唔該掘快啲。好。至於呢邊要掘成點咧？呢邊你冇做嘢嘅，又唔讀書啊啲人。為咗啲水可以留喺同一個地方，我哋都係我諗緊點樣可以呢個滑晒。好，唔該各位同學，快少少。攞返啲正常嘅銅礦、鐵礦，銅又比較用得多電線啊，基本上就係要銅。係咪做緊研究㗎？竟然唔係做緊研究，又唔做嘢啲人，咁係整啲咩先？啲 research 唔可以排定，係比較麻煩，我覺得。佢識啲咩啊？乜都唔識。唔可以排定嘅意思，即係唔可以排隊。呢個 incubator 咧，咁就可以生蛋生喺呢個位。一間房最多幾大？96除3，32格長。32格有幾長？2。畫低先。間房大啲咧？間房大啲就可以養多啲寵物，會開心啲。係啊，啲寵物係會唔開心嘅。
睇先，寵物係會有開心同唔開心。地方太窄咧，劏房咧，佢哋就會唔開心。唔開心會影響佢哋嘅繁殖率。Hello，唔開心影響佢哋繁殖率咧，咁就會生產就會少咗啦。頭先講到我係靠啲寵物食咗一啲廢物，再頭先嗰隻係產煤嘅，啲煤我嚟發電嘅。咁當然我哋遊戲主旨而家遊戲中段就係揾到一啲永續嘅資源，令到成個殖民地可以永續啦。如果唔係啲資源啲煤發晒電，啲嘢食晒，咁就會死㗎啦。咁永續資源就係所謂呢啲氣井，呢個係有蒸氣，即係有乾淨水嘅。咁同埋而家我哋探索緊，例如呢一個將會係唔知乜嘢井。search 咗，我哋繼續做唔同嘅 research 啦。點緊嘅？一陣間要整呢啲，哇，8有空氣啊！點解你要走嚟走去啊？你去邊啊？因為趌下趌下，onto the cafe，even jump feel free，OK。空氣太污糟點算咧？係有咩嘅？有 filter 喎，係呢個。唉，我半年都未搞掂。係大嘅間屋開始，間屋大咧，會有呢個問題，周圍行。好啦，我哋繼續種菜。點解佢唔生長？因為冇光，原來要光。好，咁呢度種另一隻。要光就只能夠靠電燈啦。我嗰隻光寵物，一係咧就係發光寵物，一係咧就係發光寵物，其實都唔係一個壞主意，但係我要點樣捉呢隻嘢，就係要靠我呢一個捉佢入嚟。我同佢喺佢死之前捉到佢入嚟。冇錯。唔想學埋啲咁廢嘅嘢喎。大家種下菜啊！佢仲有幾多 cycle 死咧 ？Elderly， 22歲。好啦，咁誒，放錯嘢添。sorry。發光寵物係鍾意食啲咩嘅咧？好似呢隻都得，呢隻都得。人人都會上嚟，應該就喺呢度揀嘅放要啲咩個利係啲乜嘢？啲唔該，唔好休息啊！邊個叫你放工？點解唔走埋嚟？要開門。research 仲冇嘢做。
開門啊喂！啊，咁就會印上去啦。上去啊，上去啊！你就咁做，理論上應該會直接會黐埋去喎。查一查 Wiki 先 ，try but 原來燈都可以印佢嘅，呢啲未必印得到。入去啦！閂門，鎖門唔該，可唔可以走返出嚟？緊急啊！係 OK。咁咧就會有光啦，而且唔使電。但係其實唔係長治久安嘅方法，我諗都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 都係要起返個電燈俾呢啲咁嘅嘢。一格 coverage， 一格照到左三右三係咪？個 overlay 擋住咗，睇唔到呢。一格係得5格，咁少。1、2、3、4、1、2、3、1、2、3，好啦，完啦，等先。好啊，點解你又唔刪呢 ？Navigation 冇水，係冇廢水 will be accept。廢水又好難鏟喎，你要多啲人屙尿先得喎。我有幾多個人嚟啊？2、3，咁難數嘅。1、2、3、4、5、6、7、8、9、10、11，印多個就唔印人啦。Overjoy response super productive。Unknown artist，OK。好。繼續 research。我想要一啲裝水嘅嘢，陣間裝水嘅 research 都係已經有喎，未有。兩樣都要有。OK。排多緊。繼續我哋發現新大陸 Polluted oxygen vent。Polluted oxygen 咁我而家唔挖開佢咧，佢就唔會生產出嚟，可唔可以 analyze？ 可以 analyze。唔挖開左上角嗰一格咧，佢係唔會噴嘅。咁問題我而家都唔想佢噴住，因為我唔需要氧氣住啦。呢個 moment 可以遲啲先。咁所以我哋除咗就擺咗喺度先啦，唔搞佢啦。
你繼續深入地底睇下啦嚇。呢度就一畫兩，你又未畫完，你做緊乜嘢？What are you doing 啊？呢邊畫佢。留返兩個窿，等啲水可以流入去。我諗到點樣搞掂佢啦，封鬼住佢。風大少少。你唔好行過去啫啊！呢個 airlock 啊。得，唔使喺呢度，唔使喺呢度，唔使喺呢度。鎖門啊，唔俾入啊！流到成屋都係之前挖咗個地下先。好啦，咁呢度就有 polluted water 啦。咦，話時喎，一開頭倒水嘅地方喺呢度已經唔可以用嚟倒水，因為倒落地板度。我諗最終個集水池喺呢個位啊，集晒所有水，跟住再統一處理啦。咁所以呢，暫時就咁樣起法。呢個乾淨水源就係用完。Copy settings。你又周圍走出嚟嘅？呢個呢，可以生蛋。其實發光蟲都幾好嘅，我哋生多隻發光蟲啦，不如。好似啲人會開心啲。發光蟲食啲咩啊？發光蟲，好食。想種菜啊，你哋OK 啊。發生咩事？點解又有人瀨尿？
唔記得煮嘢食添，俾咗個 automation 唔記得煮豆腐。咁唔使煮啦，該點樣做？唔使煮呢隻啊，咁切豆腐就得啦。嗱，而家種咗菜，可以就係煮呢隻豆腐。research 係唔記得做嘅，咁所以咧，水有gas 咧，呢個呢個四圍走，啲小動物四圍走。好啦，我想遲啲起個地方咧，就俾啲人瞓覺嘅，就唔使咁樣演繹法。3層4層樓，我諗緊規劃緊點樣起法。當然繼續畫地心探險記。哇，好高喎真係！繼續上，我唔想見到呢隻嘢，好驚。搬住佢先得唔得？好無聊啊！起條滑梯俾你。呢個生蛋，唔該，生蛋。百竿蟲，死咗，去咗邊啊？隻蛋呢？頭先仲有喎，咁算啦。算，幾時食飯好呢？叫定外賣先。OK，我諗1點都可以，1點半鐘可以食飯。好啦，人呢？人就唔印嘅，而家就印資源啦。12個應該夠數啦，12個就夠晒數。OK，啲水就落咗嚟，呢度係風10，唔夠高。咁倒晒水落嚟，呢度集水區。
Parkour 有咩用咧？唔記得咗添，係咪就係得個石字嘅咧？哦，將啲海草變翻做 polluted dirt 咋？會食晒海草咁樣。係開條水喉落去。大家又做緊啲咩啊？點解冇人嘅？好啦，喺酒店。酒店嘅意思係，如果自己每個人有自己一間房嘅話咧，佢個士氣都會高啲。士氣高啲嘅話咧，咁啊工作效率會快啲嘅。諗下先，而家有12個人，有4層，1、2、3、4層樓，每層樓要住3個人，3個人啊，3個人兩邊 ，OK，好。3個人2個廁所啦。廁所。俾埋個空氣清新劑你好唔好 ？research 有冇做緊嘢？果然係做完，成日都唔聲做完嘢唔話我知。smart storage。
大興土木啊！爛晒呢個。雖然唔係獨立洗手間，兩人一個洗手間，個零人一個洗手間。好過住大學宿舍啦下都。好，跟住啊。排水管有咩辦法呢？去排晒落去。成個空氣都係毒，有咩辦法消毒啊？我諗先。人多擠迫啊！呢度差唔多人滿之患。我想啲污水上咗去先，用唔晒先至滴落去下邊。我諗而家都用得晒嘅，其實。不如鏟咗個，鏟鬼咗你先。滴落呢度都係有問題而家起咗嘢。點解大家起嘢係咁慢嘅？水浸大佬，浸到上天花板。呢度係做咩啊？新朋友。
Search Kevin 啦。解你唔生長，你要幾多度？咁熱啦咩？呢個世界已經大鑊啦，咁就好啦。熱學第二定律啊！呢啲能源喺一個封閉 system、封閉嘅系統裏邊，啲所有嘢變晒做熱啊！變晒做熱嘅話咧，就會咁我哋要攞啲凍啲嘅嘢出嚟。呢度咧，呢度會有啲凍嘅植物，我哋鏟過去。死！好似有人辣親我先。係啦，可以有人辣親，邊個辣親？咪唞氣咯，我唔畀你唞氣啊！要去到呢度先有氣唞。莫名其妙啊！有咩 achievement 啊？我要 flush 同花順。呢間就算做自己房，打開房門先。No research focus 又唔記得咗。plastic 啊，唔該。其實係要繼續起樓嘅。你起唔到。起唔到點解？哦，擋住咗。唔怪之得。説好了的永續能源未揾到啊，咁咪要畫緊咯。我驚啲水唔夠添喎，而家係咯，啲水已經去到呢度，我要搞掂咗啲水先可能。水浸咯。
同埋好多人就搞呢度又熱，下邊有水浸，你呢度穿咗窿添，補翻啊，好似砌唔到喎，要呢度挖佢先砌到。搞個水塘出嚟係有意思嘅，因為係處理咗啲水啫，陣間要，唔係呢度。個水廠係喺呢度，咁陣間要喺呢度處理咗先。1、2、3、4，開咗格。你哋唔好喺度走過去啦。水廠可以起定先。而家一個桶呢，就裝廢水，係一個桶就裝乾淨水。咁中間呢，係有一個廢水轉做乾淨水嘅嘢，就係呢一個。咁會產生 polluted，其實應該放喺上邊，喺埋一齊。咁呢度唔使起住。乾淨水，差唔多係咁樣。廢水，咁我要 prioritize 去個廢水供應個罐喺邊度？呢度。咁所以我要起呢一個咁樣起啦。咁佢優先就去咗嗰條 bridge 度先。咁跟住呢，我啲廢水就下邊上嚟。我睇下先 ，automation 有咗我要嘅嘢未先？將一個廢水同乾淨水分流係有唔用泵嘅方法，唔用 filter 嘅方法。呢個我哋喺呢個位置做，呢啲地方出嚟。咁快啊，跟唔切啊！係啊，啲水係會用完噶。嗱，理論上飲咗啲水會屙翻出嚟嘅，咁但係你種咗喺啲食物度嘅話咧，即係如果係人嘅話，佢會屙翻出嚟啦。但係你有時用喺啲食物嗰度種菜咧，咁就會用完。咁永續其中一個永續資源就係呢個 cold steam vent 啦，佢會噴蒸氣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有，即係地圖上邊有其他噴水嘅永續資源。咁但係當然而家另一個問題係你呢啲黃色嘅污糟水同乾淨水係黐埋咗一齊啊！
咁但係你入個水管，你唔可以將個屎渠同埋食水渠擺埋一齊啊。咁咧，首先就要抽上嚟嗰陣時就要分翻開，跟住再做過濾。咁啊，分翻開就要整一個係啦。咁而家就係要做呢個分開嘅動作，係有啲巧妙嘅。我諗我都要點樣整先。OK。Liquid shot 整唔到嘅，要啲咩？冇晒。先啊，我要轉咗。翻我哋呢度去。咁咧，加埋兩個 shut off。咦，我未起錯佢。咁呢度一個就係廢水，一個就係食水管啦。嗰邊係廢水，跟住要上嚟呢度。兩個泵放埋個泵落去 ，automation， 跟住電線，電線 transformer， 帶電線。乜嘢？你點樣入得嚟啊？到啦！個急扶位。唔該你唔好死咗喺度。個下掘咗落去。好，咁啊，繼續設計我呢個抽水喺度抽電線。咁呢個嘢就可以分流嘅，將啲水一陣間再 demo 點解佢可以分流。等我起晒成個 system 再算。我諗我要多啲銅，要 automation wire。
要 prioritize 個 input 啊，所以要整個 bridge 喺呢度。啲廢水嘅 input 係喺我驚佢起唔到。點解？你做咩喺度屙尿啊？你上唔返去咩？哦，佢真係上唔返去喎。你真係上唔返去，隔開咗。唉，好，呢個 game 真係一不留神啊，就殺錯人啦。OK，幾小時啦，想去呢條喉要調返轉，因為而家變咗做輸出啦，將會。select 唔到。咁呢個攞水嘅水塘係繼續需要嘅，所以呢，咦？點解洗手間冇晒水嘅？發生咩事啊？啊！佢又畢咗啦。佢以為佢拍翻定，係有啲咁樣嘅神奇問題。係嗰陣要拆咯，你唔好咁樣啦。快啲啦，各位！好啦，頭先係左邊係廢水 filter 廢水，誒 polluted water 係呢個 filter 係乾淨水，有電未啊？定係你冇電嘅？應該冇電嘅，沒有電，因為呢度未起完。你快啲！你快啲！係好重要啊，大佬！可以試下 Space Cam，另外一隻 game 嚟㗎。下次先啦，我開太多坑啦而家。哦 ，Space Cam，OK，可以再睇下。但係我諗呢個都起碼玩夠幾百個鐘先。我一火箭都未射到，大佬。我哋搭半去食飯啦 ，target 搭半起好呢個。你爭個少少你唔起埋佢，你冇資源咩？基本上呢個拆得啦，跟住就啊仲未起好嘅咯。呢啲垃圾。
樣樣都好重要啊！呢個泵先啦。好，我睇下發生咩事啊！嚟到呢度咧，就會上嚟啦。嗱，佢係廢水咁就，因為 set 咗個 sensor 係廢水，咁呢個 shut off 咧，咁就打開個閘咁向上行。否則嘅話咧，如果呢度滿咗或者佢唔係廢水咧，咁佢有 loop 啦，loop 下一個就係 water 正常水啊。而家滿咗喺度 loop 落咗嚟，因為呢個 input 啦係有 priority，咁啊 output 係低 priority。咁但係嚟到呢個分叉位，因為呢個 output 係低 priority，咁啲水喺右邊過嚟啦。呢度一路係有水 keep 住 loop，咁所以令到左邊呢個低 priority 嘅嘢咧就唔會放啲水出嚟，咁令到就係基本上可以，咁我下邊而家無論係正常水定係廢水，我都可以 handle 到咯。我上去過濾咗佢就得啦。咁我起碼呢個過濾，又有 print。冇 research 啊，又唔記得咗添。research 點解冇電嘅你？電係啦，再加埋 automation， 因為啲廢水都有用，你唔好過濾晒。咁樣咧？好，咁啊，呢個泵就可以 delete 啦，一陣間。等個過濾廠真係投入運作之後，呢個 bridge 就調返轉，我需要一個出水口喺呢度，因為啲人始終都要用呢個抽水井攞水，有啲嘢啊，例如啲煮嘢食，咁我需要開一個地方放水，等佢可以始終係可以用手工嘅方法攞啲水出嚟。而家等我呢個，我知點解，我又白痴咗。我最終有啲格過唔到去。好啦，快啲啊！去晒邊嘅人瞓覺啊！人嚟啊！人嚟啊！係啦，而家先過到去。最起你起條水管啦，唔好搞其他嘢啊！其他慢少少都得㗎。好啦，條水管起好。咁呢個嘢拆得。拆，唔該你快拆。起喺呢度，咁我就可以排返啲乾淨水落嚟啦，令到個人工抽水永遠係可以 work 嘅。為咗唔好等佢污染，我起返埲牆會好少少。費事啲人賴尿咧，賴咗落去。唔記得咗 set 呢個，咦？點解冇電嘅？唔夠電？You must be kidding me！我冇煤嘅咩？
幾十噸煤啲人去晒邊啊？已經係係咪起咗2粒電池？呢個 set 高啲個 threshold。好，咁咧，咁就可以愉快運作。呢個亦都係 input 係我 priority 啦。咁呢個係我嘅，果然唔記得咗。果然係要對住自己 debug 嘅。呢個係我嘅 polluted water 嘅供水 supply 水管啦。咁如果只要呢度唔滿咧，唔滿就會向右行，滿咗右邊滿咗先至會去過濾廠。但係你咁樣嘅話，我乾淨水都冇得飲喎，好似又唔 work 喎。好啦，咁我都係唔要。咁樣俾翻呢個分支就會50-50啊。呢個係濾水廠嘅運作嘅 threshold 80。咁樣嘅話咧，咁就大家安樂啦。我啲屋係咪都起晒咧？好啦，開返道門啦。開住門就可以行快啲佢哋。咁呢啲就可以拆得。舊嘅廁所就可以拆，啲床都可以拆。你哋落去啦，好嘅地方住，唔住喺呢度。係啦。OK。啊，獨立嘅床啊，係垃圾多嗰啲，清咗垃圾先。冇地方放，冇地方放垃圾啊！垃圾桶放咗喺度先。仲可以裝飾喎。豪華啲唔該。喂，咁個美觀值應該會可以上升。嗰個美觀 echo 喺度 decoration，仲係因為太多垃圾。Negative value -118，因為係全部都係啲雜物啊，攤走晒先。係呢個 storage bin 可以裝雜物啦。等佢哋鏟晒雜物放晒過去。都差唔多。
嗱，呢個就 expected 嘅，就係要唔好水浸，所以先至放佢喺下面水下邊。咁樣嘅話咧，咁就永遠只係 keep 住少少水俾個人去抽水就得啦。咁主要嘅水源都係經過水管嘅，除咗啲煮嘢食嘅地方係需要自己拎水。夠唔夠生產先？咁而家又唔記得咗 research 係啲高級嘢。等，一跌唔起。啲 friends 我都以為搞咗先。好啦，咁啊可以繼續揾呢個資源嘅。唔係應該好逼啊？仲係唔逼喎，夠。奄列，我都想食奄列。好，我哋繼續探索我哋嘅。爭啲撳錯掣。呢個咧就係會吸熱嘅植物。根據遊戲說明書咧，佢唔係一個植物，佢係動物嚟嘅。咁但係佢係種咗喺度嘅動物。但係咧，呢度有另一個。好喎，natural gas，natural gas 可以顧名思義用嚟發電啊。再睇下有冇啲頭先見唔到嘅先。我哋要認住呢隻 neutronium， 見到有4格 neutronium 就知道係有個井喺度。呢個就唔係嘅，啱冇走落眼先。畫埋佢哋，我想要呢隻。呢個可以吸熱，將啲熱咧係吸走，即係一部天然嘅冷氣機，即係可以唔使電都可以吸。因為咧呢個遊戲要整走啲熱，有個 heat management， 要管理啲熱都係比較麻煩。咁一係用電嚟開冷氣咁樣啦。但係我又未發明到，而家啲電又唔係好夠。好，暫時好似見唔到其他井，就係得嗰個 natural gas。呢度冇好。理論上應該每一格呢啲唔同嘅區域都應該有啲井嘅喎，係咪嘅咧？係咪必然嘅咧？唔 sure 啊，就咁樣先。食完飯再返嚟，2點半再返嚟啦。一陣間再見。食完。
下我翻嚟啦，係咪好好聽咧？呢、個綠袖之意，我哋繼續翻我哋嘅第47個 cycle。係，好啦。睇下先啊，上回提要係而家啱啱搞掂咗個 water cycle，咁起碼可以係水未至於係無限，但係都有一堆，同埋廢水同埋清水即使撈埋一齊咧都冇問題。跟住落嚟，我哋係繼續去挖掘，去揾呢個永續嘅資源啦，同埋需要更多發電嘅能力，跟住去生產呢個鋼鐵，同埋一啲火箭需要用嘅物料啊，包括塑料、塑膠、塑膠。同一時間可以起，嗱而家我哋個水資源個 loop 搞掂，可以起個 oxygen loop 啊。oxygen loop 嘅話，咁我睇下先啊，睇下我啲 research 係咪已經可以做得到。oxygen loop 首先要有 high 槽盡嘅 generator 啦，有咯喎，咁其實可以咯。咁一邊畫一邊去做啦，如果係咁。係咪 achievement？achievement 佢冇彈出嚟嘅，唔好理住啦。清走啲垃圾水先。隔開嚟抹嘅話咧，其實佢都抹到嘅，即係佢抹隔離嗰格，所以我就隔開佢。你哋唔好落去啦，好麼？你哋咁樣落去。hydrogen loop 都可以起喺下落少少嘢嘅。係喎，就有個 natural gas，你唔記得？呢個係咪都係遠在天邊近在眼前？原來喺個隔離就有個井，完全係 miss 咗。而家呢度咁多 carbon dioxide 咧，亦都可以利用佢嘅，就係種一啲需要 carbon dioxide 嘅植物。
睇下仲喺邊度好先。有一啲菇類咧係需要 carbon dioxide，咁但係個溫度要低啲嘅。哦，好熱喎！你隔你咩啦？譬如隔熱材料。冇 research 咩？又唔記得咗。得翻，跟住我OK。我諗住係種呢個需要二氧化碳嘅呢隻，但係點解佢係點解冇佢種呢係喎？係有種子，但係呢個調轉咗起啊！呢隻嘢調轉起，唔記得咗。你又塞住咗，大鑊！救命啊！人類，喂，你出返嚟啊！好，翻啲殺人事件啦。
係啦，呢個咧係倒轉山又好神奇㗎，同埋係要污糟水嘅，咁咧污糟水嘅事咧。咁呢個係可以拎我呢條輸出嘅，可以拎咗呢個輸入嘅污糟水。係抹地，你撒落去啦。2、3、4、5、7、8、9、10、11、12、15間。農場可以起幾多格啊？農場翻。Greenhouse 最多96格，而家4格高，加6除4，24格，24格減咗2格，22、15、16、17、18、19、20、21、22。你有冇咁渣啊？吸入性肺炎啊！咁快就塞滿晒，好傻地先。我想清咗呢啲，但係塞滿咗。啲蛋殼可以整住石灰先嘅，少蛋殼。呢度清得七七八八，我就可以呢條魚喺呢個1格嘅水裏面生存，好慘。繼續向上，點解你上唔到？我都嚟啊！純粹未做。又咁鬼慢，要2年我都未做。哦，仲要走落去。下次我整多2個人先。而家如果我食物係夠嘅話，清咗啲垃圾水先。我知啦，呢度可能細菌多，呢度係咪細菌多？細菌。咁樣嘅話呢，咁就擺落雪櫃，會用啲舊科技。呢度細菌多嘅話呢，啲人會係食物
清走啲污糟嘅空氣先。呢個 deodoриzer 係唔需要用電。清走啲污糟嘅空氣先。誒，你哋健康生長，繼續。咦？點解？一個增長唔到係因為冇水啊嘛？冇水咩？冇水咩？Why？點解會冇水？好啦，呢個又係啲 pathfinding 嘅問題啊！啲水唔識落嚟啊，咁啊 force 佢強制話俾你知下邊其實係一個 input 嚟嘅，咁就應該得。而家呢度盆滿缽滿，冇理由冇水嘅。點解呢個又唔喐咧 ？Disabled by the grid。哎呀，調轉咗我個 automation。調轉咗啊 ！Not gate， 我需要一個 not gate。得喎。拆咗佢先。係應該佢滿就要開機啊！我哋而家淨係拆咗 automation 先，等佢起碼可以喐返。如果唔係，一啲乾淨水都冇。得。Research， please。我哋呢個係要種嗰啲冷氣植物，但係我冇種子，係唔需要種子嘅。有時啲嘢係偷佢返嚟。好啦，research 成功，有個 not 機，你要放喺度嘅，因為係滿咗先要開機。調轉咗嘅 logic 係，佢個 logic 係空嘅時候咧係綠色嘅，滿嘅時候咧即係高過 high threshold 好似就變翻做紅色，低過80就變綠色。咁但係我應該係要高過即係裝滿水嗰陣時開呢個淨水器，咁所以需要擺一個 not 機將佢調翻轉，可以調翻轉，調轉 automation。快啲啦，講完啦。你又做咩啊？你又上咗去嘅，點解可以？
慘。哦，呢隻會生油嘅，但係我而家冇。查一查先，要咩環境先去生長？我好似冇一個合適嘅生長環境俾佢。其實都得喎，都冇話唔得喎，真係。佢放喺呢度啦。唔使食物嘅，佢淨係吸空氣長大，空氣長大咁我俾啲。好啦，咁我俾個俾一個二氧化碳嘅環境俾佢就得啦。咁咧係呢隻喎。頭先隻嘢咧，到咗去邊啊隻嘢？哎呀，我點樣引佢過去啊？我點樣引佢過去？我要個 trap，而個 trap 係要用石油去整。咁你玩我啫，我而家又冇石油。我個 trap 要係塑料要又係石油去整，膠化我真係。冇得玩啦，咁咧唔使理啦，等死啦佢，自生自滅啦。咁嚟啦。下邊太多蛋啦，我又要綁啲上去。Copy setting， 自動綁蛋，你綁翻晒上去。我呢度流水流到。不如整個 Sweepy 啊，係咪會簡單啲啊？其實幾多格呢度？可以96格，啱啱96格。我可以research 緊啲咩啊？
整一隻掃地機械人啦，唔使搞咁多嘢，去掃晒啲垃圾，應該可以。頭先隻魚跳下跳下跳咗落去未呢？好慘啊！哎呀，幾新燈光。我喺度排毒氣啲嘢 ，Chlorine，你哋呢個都係仲係搞2年都未搞到，咁覺得 priority set 到7都唔肯喐嘅啲人，定係有嘢擋住咗做唔到？呢度又係點解唔喐嘅咧？究竟佢哋做緊咩咧？40幾咁多嘢做嘅你哋，咁啊多啲人做supply先得，全世界做 supply， 當然耕田都好重要，耕田。耕到田就耕田，耕唔到田就supply。有繼續起樓，係咪 research 完呢？估計都係 research 咗掃地機械人。掃地機械人屬於 utilities，咁可以掃晒呢度啲嘢。我諗住安排先。呢個毒氣，掃地機械人係要用電，聽講。就嚟咁唔夠電，快啲
攞個 natural gas 安住先得陣。同埋呢，掃地機械人可以配合。跟住再抌翻晒啲嘢出嚟。個炭佬喺邊度呢？個炭喺嗰度。咁點樣抌最划算呢？都唔係起呢啲呢，幾重皮下100，非常重，抌住出嚟算。放喺呢個地方。咁嘅話，你入啲都係。你喺左邊啊，你喺左邊。慳翻啲。咁佢可以自動就可以，理論上自動就可以挖晒啲炭。抌住出嚟先。哦，冇人識得整。Oh my god！我都唔記得咗係要3級工程師先至可以整到嘅添。anyway 整住先啦，冇咁奄尖啦。同埋都係會冇電咁搞法。因為你哋都係抹下地先啦，唔該，唉。係啦，頭先整咗呢個呢，我係想將會產生氯氣嘅 Bridgestone 擠落去嘅，咁其他地方就唔好收集呢隻 Bridgestone 啦。咁但係呢，揾唔到喺邊，係呢啦。其他收晒啲垃圾先。我發現起少咗一層，唔怪之得有啲人瞓街。起少咗一層 ，so sad。起定啲通風口先，一陣嗰個用到啊！有得 print 啊！
哦，有蛋啊，有蛋我就可以運佢落去啊。個石油 BB 啊，有蛋我就直接擺落去生產，收埋蛋先，唔好閂住啊隻蛋，千祈唔好孵化，好大鑊。係，你收埋蛋先，整翻間屋俾人先。明明我想自動開門喎。幾多層啊？住多3個人，洗多啲手啊！唔該，洗手。我見到我哋啦，唔好以為我見唔到。呢個發電機喺呢個位嘅。啲咩啊？水管。加格嗰啲水管。係間間時 copy 埋呢個 setting。好啦，呢個水管呢，好明顯係唔合乎呢個香港嘅規例嘅，因為冇呢個 U 型氣夾。可能佢個 U 型氣夾 built in 咗喺個建築物裏邊。好似齊咯，嗬。齊咯，隻 game 貴唔貴啊？唔知喎，Steam 佢做緊唔過200蚊港紙啦，10零20蚊美金好似。
我都唔記得咗幾錢，但係絕對抵玩啦！已經玩咗成幾十個鐘，50-60個鐘，即係每個鐘圍起幾蚊港紙。Sorry 啊，有時睇唔到個留言啊，玩得太專心添。好啦，趁佢哋仲畫緊呢，啊，終於畫走咗棵冷氣動物啊！咁可以種，冇錯，嗰棵係動物嚟嘅。咁啊，at the same time，我哋繼續地心探險記啦。Unreachable why？哦，因為第一格未畫，呢個好正常。咦，話時話呢度仲未現形係乜嘢？講咗幾年，啊呢度又未種樹，講返先係啦。生長好嘅環境係非常之好嘅，除咗水，點解留咗你嘅？冇事，入機跟住突然間Hi children wait，哈哈，你喺呢度啊？咁樣啊？封實佢先。咁嘅環境嘅話，其實可以 analyse 咗先。I 曹像喺呢度咁啱晒咯，喺度整呢個氧氣製造廠。氧氣製造廠係需要電解，咁係有一個特定嘅建造方法嘅。電解喺邊度啊？電解喺邊度？見咗咧？會發明？唔通未發明？電解係 oxy 唔記得點串添。electrolyzer 乜鬼啊？electrolyzer air system 啊，係 air system 嘅部。哦，喺呢一格。哦，唔該，快快脆脆。竟然漏咗。咁啊，起住 formula 嘅其他部分先。咁呢個時候我諗點砌先。2、3、4。
air bomb ventilate air pump air pump gas pump automation gas sensor。點解小動物？好啦 ，research 咗啦，終於，竟然啲咁基本嘅嘢係未 research 嘅。咁而家就有顧名思義，電解咧就係會出水嘅，唔係 sorry，係放啲水入去，跟住會出氧氣同氫氣嘅。好似都要好多電下，睇下先。應該可以放埋一齊，唔得再算。咁樣。將啲氫氣機擺喺度啦。氣機氫氣發電咧，佢就唔係，佢就唔知咩原理嘅。總之係可以，食咗啲氫氣發電又唔出水嘅，好神奇嘅。整多部。咁呢度就係氧氣嘅出口。氧氣我哋可以揾個位去排返走啲氧氣，例如需要氧氣嘅地方係有樓上同樓下。呢度出一個先，我喺大家嘅睡房整個冷氣機，例如咁樣。好啦，咁呢度就係氧氣嘅出口。冇錯嘢，曹拉實就係頭先揾嚟揾去，原來未發明嘅，唔該晒你。俾翻個transformer。哎呀，你喺度有啲塵，可能要呢個。咁樣，我覺得我起得好慢啊。好大概咁樣，等佢起完之後咧，就可以有嘢睇。我發現我唔校7嘅話，基本上佢都唔識起而家。唔知有啲咩 task 阻住咗。
呢度又唔知點解 analyze 到 unreachable，我拆開佢就放棄嘅咯，可能我有啲驚。開道門喺度，我發現我用錯門啦，唔係呢隻啊。密封嘅氣密門唔該，唉慘真係，果然啊大件事啊！快手封實你，嗰陣要攞你啲氣嚟用。500度。黐線啊！呢條水管，我一陣間再處理。好似唔喐喎，唔喐就趁佢病攞佢命。OK，我哋係仲需要一條水管去電解水，咁所以咧，駁返條好多條喉添，我發現有。點樣駁先最靚啊？唉，算啦。冇錯，方向好似冇錯。好啦，由得佢一地都係水啊！電解係需要水嘅。呢度 set 佢做750就開始抽氣。其實閂咗個門口，唔記得砌返。呢度係咪閂咗個門口？秘密門。慘啊！咁樣咪加唔到田，我又傻咗添。行唔到過嚟，加唔到田添，砌過晒。Why am I so 柒？好啦，預見到佢會畀人困住咗。
sorry， 唔俾呢個。誒，好嘢喎！你咁都爬得到上去。係啦，你就唔得啦，係咪咧？落街啊！竟然係幫手啲，唔該大家，救人要緊。哇，好煩啊！我點樣可以俾佢擒落去？好啦，你哥，細哥，野草拉上。癲！癲！我哋嘅 research 係咪又做完啦？喂，都點多兩個人幫手先。應該可以support 15個人起咗咁多。開門啦，唔該。快閂門啦！冇私隱嘅呢個世界係。但係地下係要抹嘅。水浸浸到個廁所唔得。係，大家抹啦，唔該。個水可以倒晒呢度咯。跟住咧，你起返呢一條。一樣。
咁都喺度。你哋唔好返去啦。OK，呢個咧就見到個 high 速中 vent 而家係每100個 cycle 會 active 40個 cycle，active 60個 cycle。咁所以暫時都遲啲先會用得着。好啦，至於你點解你哋點解咁耐都唔探索新事物呢？咁我又唔明白啦。基本上唔做嘢。條語言喺呢度，難為佢真係。應該起唔到嘢。咦？竟然你成日 miss 咗睇唔到嘅。見唔到喂，出嚟見我，呢個究竟係咩嚟？好啦，大家都咁忙咧，去晒邊度啊？係慘爆咗個，死有埋鹽水落嚟添而家，溝埋啲鹽水落嚟。哎呀，搵地方收集。呢個 filter 係要擴充。又唔夠啊！其實一半一半人咯。如果遇到鹽水咧，我就即刻倒返落去，就 OK 啊。暫時我都唔打算清理啊。
充個電。整咗啲重要嘢先啦，唔該。一個電咁都插唔到去，哦，未斷開咗啫。第一次750。哦，條水管要起過。啲靚仔啲先。唔知要起過，係仲要起啊！其實呢個咁啊，要睇住呢個 graph F4。你哋都係唔好抽住。抽晒氧氣先。Gas 係 block 邊度 block 住你？唉。爭啲唔記得咗，唔係爭啲唔記得咗，係唔記得咗。我要刪呢個石油。咁咧，呢個嘢可以 analyse 下idle 啫喎，一陣間可能會爆發。我有石油嘅生存環境。先一啲石油寵物嘅生存環境係35都可以生存，而家係過嘅 comfortable 係50。好啦，咁我點樣可以？我可以畀啲水管整熱間房。係呢一隻。首先我要多啲嘅 copper。天啊！成噸 copper 冇晒喎。水就唔使啦。
睇呢一個。呢一埲牆呢，就可以令到個 heat transfer 個效能係高啲。你睇下啲水先，啲水都熱少少其實，咁啊直接用佢都得嘅。如果唔係再唔係咧，就攞埋呢度啲熱力過嚟，咁應該就夠熱。而家呢度啲水成個缸咁熱啊，30幾度。嘅，咁我畀水落嚟啦，放晒水落嚟。趁佢而家停咗，我可以起水管，去吸咗啲熱。一次過用晒物料先。好啦，快啲趁而家佢唔喐，唔該你哋。哈哈，派氣球！我有一個人係佢興奮就會派氣球。繼續 research，基本上其他都剩返啲可有可無嘅嘢，我諗。唯獨是係唔知點解，話時話呢個你仲未畫出嚟，仲未知佢係乜嘢。成日要爆，讀親所有人一陣。係喎。好啦，走，唔好夠出去，錄死你哋啊！唔好啊！你做乜嘢啊？會死啊！黐線 ，Chlorine，唉，冇啦，唔好 Chlorine，我而家唔需要啊。封官啊，切爾諾貝爾啊，呢個石棺佢。
如果大家未 subscribe 呢個 second channel 嘅話，就係即係而家 YouTube 直播緊呢一個 channel 嘅話咧，就麻煩幫手 subscribe 啦，我需要100個 subscriber，跟住先至可以自己定製個 URL，用翻自己個名去寫嗰條 channel 嘅 URL。咁所以而家第一個目標100個 subscriber。你冇電死啦！你冇電，我準備起個泵喺度啦，頭先。係氧氣同埋原本個泵啫，已經唔需要啦。完成咗歷史任務啦，唔需要再需要你哋啦，拆晒佢。好啦，睇翻呢個。而家就要剩翻啲氫氣喺個格仔裏邊先，搞掂嗱。紫色就係氫氣啦。咁抽走晒個格仔裏邊嘅氧氣之後咧，誒呢一格個顏色咁得意。cancel 唔到喎，有啲咩塞住咗。好啦，唔緊要，唔好理住。好啦，咁而家咧就只會係永遠係氫氣啦，就唔會出 oxygen 嘅。咁因為氫氣其他 oxygen 係落唔到落去，咁我就可以放心地開整條喉。咁就可以整條喉落嚟呢個氫氣機，即係話咧，一邊做咗電解啦，一邊做咗電解發翻電。其實個電咧，聽講係可以所發嘅電係仲多過呢度用嘅電。即係個電能係賺咗之後又仲有氧氣，咁啊唯一蝕嘅係咩咧？就係蝕咗水咧，即係呢個成個 cycle 就係爭水，就係會用咗水電解出嚟氫跟氧，咁啊氫氣自己又發翻電，氧氣就去供應俾全世界。好似見到啲嘢，呢個係咩？呢個係電線，咦？我條電線拆咗，拆咗唔知。Oh my god！拆咗幾耐啊？唔好走住你哋，好重要呢個。So sad。好啦，再加埋控制要750先至開呢個泵咧，咁就唔會抽咗啲氧氣上去，肯定係氫氣。我做乜嘢啊？我做咩駁咗條水管喺度？係啊，係駁條氣啊。咁成組 system 我諗你要 set 多一組都得。
我都可以 set 得做，而家整，即會唔夠電嘅電咯，即係有時會話冇電啊！我諗都係超負荷嘅，斷線再咁樣。安全起見啊，快啲整好佢先。一燒啊！284，284，284。284，986，861個 circuit。唉，慘啦！而家入咗去就唔係氣密啊，唔係氣密，我哋要重新 set 過呢個抽翻氧氣呢件事啊，係咯，整爛咗部。整爛咗部氫氣機，過唔過到嚟啊？過唔到。好啦，又要重新 reset 呢個氧氣問題啊！抽晒出嚟唔該，你唔抽嘅，未有電咩？係嘅，未有電嘅，sorry。而家起碼好多氫氣啊，同埋好多氧氣啊。上邊啊，呼吸有啲困難，好似加翻啲氣口會比較好，可能。我唔係喎，嗰啲都係氧氣喎，只係唔乾淨嘅氧氣。咁啊，擺幾個看門口地方擺，其實係咯。所以有幾多人先？係咪印多一個就夠？1、2、3、4，係揀一個。Barbecue。
Cannot do building errands。呢個咯。呢度你3級。水都滿晒，滿到問題係會裝唔到水嘅喎，咁樣可能。我啲洗手間啲水係可以消化得晒嘅。但係呢個有啲問題。其實啲排水就應該係抌去另外一個位。我諗先。而家個污水嘅排水同條污水嘅供應係連埋一齊，咁我怕未來如果個供應，如果個 demand 低咗，跟住就塞死咗個洗手間，咁所以最好就係其實洗手間嘅排水係落返嚟呢一個水箱裏邊，再起多一條路，跟住由水箱再出嚟去供水。咁個水箱就要 keep 住有啲空位係可以裝到呢啲排水嘅，就下邊個水泵就唔使一直泵上嚟。一陣間先，而家暫時有啲植物喺度食晒啲水都得嘅，我哋繼續趁佢病，趁佢唔活躍，起返呢個。道門係都要換，道門要換做如果唔係啲石油跌咗落去。啊！得，快速封鎖，唔該。跟住走甩啊陣啦，唔好唞氣住啦，閉多陣氣啦。OK，呢就係得你一隻嘅。地方明明有好幾隻，你哋仲入嚟？好啦，阿 Sir， 好啦，你仲 analyse 緊啊？
好住啦，唔好住啦，一陣間先啦，打死你啊！頭先唔記得 set 翻呢個做 salt water，咁呢個 filter 咧就會將 salt water 倒翻出嚟，因為混合咗。OK，呢個時候繼續起樓啊，應該點解起得咁慢？佢哋做乜嘢？好難為你哋咩？呢邊咧又係冇喐過，做乜嘢啊？唔可以咁懶喎，你哋。高齡 support 的 operating 啊，operating。好啦，整咗2嚿石油出嚟，你唔好倒埋落去啊！大家唔好喺呢個，唔好喺石油 BB 嘅房裏面行嚟行去。我趁你唔爆發，我話冇咯。哇！呢個速度真係有咩辦法提高佢哋嘅效率？發生咩事？見唔到。啲人開始行得遠，跟住呢，跟住就起好耐都未起完。
我想養呢隻啊。我要食，好似可以食啲好神奇嘅嘢。我都唔識，都係放返喺度。可以啊。跟住係撈打餵食物用嘅，要電，我記得。真係需要電，應該。好，咁呢個就係 Pokemon 嘅 friend，Pocket Spawn。應該抹極都有嘅。咦，咁樣留法唔怪得知，抹極都有啦。咁樣搞法，好啦，15個人夠晒啦，咁我就係要 Care Package。15個又唔記得咗 research。係咪仲有一個人可以煮嘢食？收埋啲種子先，應該發芽佢。呢個係我嚟裝飾嘅，可以擺個花盆。我去整多間娛樂室。要冇吧，大家？整多間係按摩嘅地方，按摩可以減壓啊！
咪中啲仙人掌啦，仙人掌唔使打你嘅，聽講。哦，240啊，咁用電嘅咩？呢個 K 房。要用986嘅佢個電，所以咧要俾條大電線佢。咁先，樣先，唔對稱添。將病床都係整走佢啦，放喺度先。按摩房係一個房嚟嘅，冇錯。想整靚啲。一地都係屎水，有冇咁多啊？中2年都未中到，會揀我蝕，因為話我未揀。哦，我預咗。清埋啲垃圾先，冇理由喺個餐台度，個飯台度咁多垃圾嘅。Refined metal 25 kg 冇咩？Iron ore 變咗 iron 啦。佢閃出嚟太快，睇唔到。基本上我唔起呢個，唉，為咗啲咦？應該係樣啦咁樣。
叫佢咁樣起法咧，佢就可以再加埋入水，咁就可以入水落去做呢個恒溫嘅 medium 咯。理論上就係咁樣，咁就起。啊，掃地機器人終於出嚟啦，係滿咗。滿咗呢個問題要等呢個嘢先去解決，咁呢個嘢係要有人先去解決，我個人要學識。就係呢一個啦，就係呢條友，唉，搞掂啦，咁而家，哎呀，好啦，阿他麗娜，係得你可以做嘅啫，唔該你做快啲，你瞓覺，你攤喺地下瞓覺，唉。食個下午茶先。哇，去得好快喎！突然間啲水冇晒。我覺得佢嘅 mechanics 係有啲奇怪。咁個地圖上面一格咧，只可以係一樣嘢啫，即係一個液體啦，可以係水，即係一種水或者一種氣體。咁一格裏邊係唔會同時出現兩樣嘢嘅。咁同埋兩樣嘢係撈唔埋嘅。咁例如呢個1噸水600kg，呢度1噸嘅廢水，佢哋唔會撈埋。咁而水喉裏邊都係一個一個 packet，咁個 packet 之間係可以 merge，但係唔同種類嘅就唔可以合併嘅，咁就所以變到而家見到呢條喉嘅個 throughput 咧係比理論上低咗，因為佢啲純淨水個 packet 係細好多。我諗都夠用啩，死唔去啩。嗰啲冰喎，真係盞用嘅啫。上到太空啦！唔好畫啦，唔好畫啦，唔好畫啦！再畫就穿啦。上到太空啦，太空咧，咁就係太空啦。太空上邊呢啲係會時不時會有啲隕石打落嚟，啲隕石打落嚟亦都會帶一啲礦物過嚟嘅，所以咁呢個唔係 closed system。咁呢個 thermodynamics 第二定律咧，咁呢個係其中一個解啦，因為個太空其實係有太陽光，係好熱嘅。雖然係 vacuum，但係有可以
但係有太陽能板嘅，但係太陽能板好麻煩，就係因為啲隕石會打落嚟，會打爛啲太陽能板。咁所以太陽能板亦都建造嘅費用嘅材料都相對昂貴嘅，所以暫時就唔會去理佢住嘅。我哋揾下其他都係比較容易 handle 啊，真係 handle 容易去處理嘅資源先，其他永續資源。例如其他嘅井啦，頭先刮上嚟嗰陣時有冇畫？你有冇見到咧？呢個範圍裏邊應該有個井先啱嘅喎，我完全見唔到嘅。冇就只能夠繼續畫過隔離睇下啦。收集晒呢啲冷氣動物先。Space 講到攤位啊，呢個就係黑幕組織嘅幕後黑手嘅公司總部遺跡啊。咁但係其實冇乜 Q 用嘅一個體字。呢度係但係點上去咧？驚畫穿就好麻煩喎而家。我啲人而家仲未有太空衣喎。話時話太空衣呢樣嘢可以整件衫，冇太空衣但係都可以着衫，唔使裸體走嚟走去。部機，跟住起錯，你啱嘅，喺呢度起唔到，就唔夠。唔係裸體嘅，即係而家着住件 default 嘅衫啫。咁着咗衫嘅係會開心啲嘅，士氣會增加。至於咩原理我就唔知啦。好啦，我要收集晒所有嘅物件啊，抌晒出街。咁呢個嘢咧，就會收集一定範圍裏邊嘅抌晒落呢個 loader 裏邊，包括將掃地機械人都會抽出嚟抌翻過去。我而家將佢嘔晒出嚟呢度，最終目的係掃晒佢哋會屙出嚟嘅霉啦，咁就唔使人手執啦。咁次要目的而家就係清晒屋企啲核突嘢先。純粹見到眼冤。條魚會唔會死啊？我覺得佢就係要等到壽命終結先會死，就唔會就咁死。點解你可以 happy？我真係唔明。好多氣球啊！大家好開心啊！睇下開心指數先，開心指數係啲呢個，唔係呢個係 decoration 指數。有好垃圾，又會掃到滿晒，滿晒就整走晒佢。放晒地下。
咯，其實我哋而家就要揾石油出嚟，仲研究緊。我要揾石油，去整我嘅塑膠。好啱嘅。咁我哋整到一個氫氣廠。先 research station，我知你 research 先啦。俾你 research 第二樣。我想起多個喎，但係點樣起咧？咁樣起，都係抽咗啲氫氣落嚟嘅你哋。發生咩事？唔記得咗校翻750啊！黐線我。唔係喎，我係唔記得咗，頭先完全未整翻好呢部機。我就有氧氣啊，唔該。抽啊！唔該，抽啊！得150，唔好排出嚟。唉，好啦，完全失敗啊！我覺得我點解補？呢隻嘢咧都可以養嘅，而且佢係食呢啲 milkwood 嘅，已經考慮咗呢個問題。放一個，呢個會出 fibre 好似。唔記得咗，留多格係 automation。我哋等佢慢慢砌。有氧氣，水可以養。氧氣供應非常充足。
既然下邊唔夠，咪鏟落去咯。移咗條氧氣喉都係要嘅，因為咧到起到太空衣，去太空衣嗰陣時係要供氧畀佢。供氧嘅意思就係要拎呢啲氧氣喉。咁所以遲早都要整定啊。嗯。呢個我想整咩？本來唔記得咗添。Pocket shell，我要等呢個先得。Why 冇電 ？What are you doing？你哋班嘢又做咩唔起？冇晒材料咩？冇晒材料啊！冇晒銅啊！玩下玩下啲銅都冇晒。銅出嚟唔該。呢啲啊，金嚟畀你 AT， 我要銅。佢冇晒銅啊，用鐵嚟做電線啦，唔搞。起好咗喎呢啲係，緊要啊，整個。哇！個洗銅真係〜7啊8 9啊6除以3，32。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26、28、29、30、31、32喺呢度。首先係冇晒銅嘅，銅。有冇搞錯？金仲多過銅，呢個咩世界？呢個咩世界？啊！一劈都係金。Are you kidding me？
我哋地心探險記。嗰啲冷凍植物咧，畫嚟畫去仲未畫完，到底做緊乜嘢？聽到上面爆炸，唔怪之得啦。呢啲就係隕石。Pocky shell，你要食啲咩我又唔記得咗啦。估得得。
係喎，原來我個 setting 上 mute 咗，唔記得咗 unmute 翻，你有一段時間問得非常之好。正頻道幾時出片係呢個問題好難答嘅。咁講到邊咧？死啦，自己 mute 咗都唔知添。石油層而家去到咁個石油嘅問題係，因為個溫度都好高，要起太空衣先得啊！你做緊咩啊？你死咗喺度。OK，唔該晒 Ken 同學嘅提醒。你唔係死咗啊？That's it。唉，4、5、6、7、8、9、10、11、12。咦？1、2、3、4、5、6、7、8、9、10、11。我幾多個人啊？我15個人喎，好似點解啊？我見到條屍喎。你知，12個人15個，1、2、3、4、5、15個啊！1、2、3、4、5、6、7、8、9、10、11、12、13、14、15，唉，要印多4個人出嚟，做乜嘢？1個、2個，點解死晒下邊？啊！死因係咩啊 ？Justification 頭先冇咩？你咪上返去咯，做咩唔上返？黐線啊！啲人冇氣要排氣管啊。OK，pressure 太高，唉，我都唔知講咩好，死咗。好啦，下邊卡賓打實太多啦，咁而家清理下先。清理嘅方法係要卡賓 schema。唉，我仲未恢復到呢個心情，節哀順變真係。卡賓 schema 跟住要電啦，係咪應該撞咗佢哋先？你哋安息吧啦。死4個人，唉呀！即係喺呢個深呢個喺個井裏邊地井工作，真係要注意安全，係會缺氧死嘅。Seriously，唉，跟樓梯走。等陣先啊，我用緊咩金屬？我用緊金喎。唉，金就金啦，金就金。呢個嚟。好啦，新嚟嘅朋友啊，你介紹返你玩緊咩？咁個 game 成個 game 就係你要有資源去令到啲人去生存。所謂資源包括係食物啦、水同埋氧氣嘅。咁當然你要產生食物、水同氧氣，需要其他礦物或者動物、寵物或者植物啦。咁植物同動物都係要食飯嘅。
同埋咁當然做呢啲嘢你需要有電去生產呢啲資源啦。咁所以電亦都係點樣走出嚟咧？電就係亦都係啲礦物啦，或者化石礦物、石油啊、氫氣啊、煤啊之類咁嘅嘢。應該係氣唔到。咁就好似頭先講缺氧就會死。咁啊，呢度有好多種空氣，譬如你有 chlorine 啊、carbon dioxide 啊、氧氣啊之類等等，有好多種液體，例如石油啊、水啊、污水啊等等，咁係唔同之間嘅嘢去轉換啦。例如頭先我哋而家要整 carbon dioxide 去吸走佢變翻做氧咧，咁其實需要係用水清水去做，同埋用電。咁啊，成個 map 裏邊有啲地方係有啲永續嘅材料，咁你挖呢啲地咁本身係有材料啦，例如你挖呢度又挖到煤出嚟，挖呢度會挖到海草啦，咁樣海草我哋可以產生氧氣，咁亦都有啲永續嘅材料，例如就係呢啲氣井啊 hydrogen vent 或者呢度有啲 coal seam vent 可以產生水啊、蒸汽啊、熱力啊。熱力同溫度都係一個重要嘅考慮。咁從呢啲井去利用呢啲井咧，最尾你個成個殖民地係可以永續嘅。個遊戲嘅爆機目的咧就係上太空嘅，咁佢上去咧就見到你係太空。上到太空之後再發射火箭，可以拎到更多嘅資源啦。又或者係其中一個 so-called 爆機目的就係去另外一個星球，離開呢個星球，離開呢個小行星。咁但係當然你話離開咗可以繼續玩嘅，咁成個 map 可以繼續令到你繁殖更多嘅人啊，令到你嘅所有資源更加 efficient 啊，效率更高啊，就係咁樣咯。咁所以咧，為咗去發射火箭咧，我需要一啲鋼鐵同埋一啲塑膠嘅。塑膠就只可以石油度先至會產生出嚟嘅，咁所以咧，石油就喺下邊嘅。咁但係石油咧，開採石油係需要一啲高溫嘅保護嘅，如果唔係咧就辣到屁股都穿。咁高溫嘅保護咧就係需要太空衣嘅，咁所以咧，我而家要挖落去呢個地方，我哋換衫同埋生產太空衣。生產太空我印翻4個人先，唔好講笑。你哋死晒頭先。research 係要繼續做嘅。research 其實都七七八八，冇乜嘢可以 research，因為死咗4個。好啦，俾翻個碑佢啊！撞咗未啊 ？RIP OK 好，都好晒。咁呢啲人就唔係真人嚟，係呢個 printing pod 3D printer 度 print 出嚟。咁點解會係 print 嘅咧？氣眼燈工作效率會高啲。話說就係有個幕後黑手嘅公司咧，就發明咗時間旅行同埋 3D 打印，咁間公司就係呢間公司嘅呢個總部啦，叫做 Gravity 好似。睇下先，睇睇佢個背景資料啊。Gravitas 是但啦嚇。咁啊 introduce the latest in 3D printing technology。好啦，咁當然係佢係講緊印呢個晚餐啦。咁但係事實上而家係印呢啲 duplicate，印呢啲複製人都得嘅。去睇下有冇背景資料嚟呢個。係啦，點樣可以將啲時間變做能源呢？咁原來咧佢哋係發明咗可以打破咗牛頓第二定律嘅。
咁當你牛頓嘅第二定律都可以打破嘅時候，咁連呢個熱學定律 thermodynamics 咧，係咪都可以打破嘅咧？就係佢哋研究嘅問題啦。咁啊，聽講個背景故仔咧，就係話最終就係實驗一啲恐怖實驗出錯，跟住就令到地球消失咗之類，跟住就所以就somehow佢哋時間旅行個唔係好 sure 係咩咯，故仔又跟唔上啦，就somehow而家佔領呢啲小行星。好，下先，我哋每人着翻件衫先啦。頭先整咗好多衫出嚟，咁而家可以着衫，着衫，衫。嗱，呢啲就係所有資源，同埋我揾唔到一個快啲嘅着衫方法，好似而家咁樣最快。係咁錯就係開開心心着件衫，着件衫有咩好咧？就係加士氣嘅，真係開心啲嘅啫。我着晒啦，好似都係咪好開心？士氣係我哋學更多嘅技能去用嘅。睇下先，而家點解你哋咁大壓力嘅？你有壓力，我有壓力喎，好似有壓力，你哋咪去按摩咯，唔使搞啲咁嘅嘢㗎。你死咗，我蝕咗。點解變咗氫氣？點解變咗氫氣？因為氫氣係往上流嘅，我都明白。好啦，呢啲氣井，起一個島，嘥物資。哦，可唔可以唔好畀隻嘢走過去啊？我點都可以唔好畀走過去。Automation。其實真係叫做對。我諗咁樣。唔知會唔會出格？哦，但係整咗嘅話，我連自己條友、自己人都出唔到去，有咩辦法？我將有啲嘢跌落去下邊一層咯，唯有係咯咁。唔好都係掃走咗，掃走嗰啲嘢。唔記得咗邊個 layer。哎呀，死啊！頭先死嘅其中一個人係我嘅 mechatronics engineer，搞到因為冇人識得起。打。好慘啊！呢4個人超勁慘。唉，石油，唉，佢落嚟唔該。開2條水渠。
呢個又冇人起啊！死啦！你咁樣出出入入，咁樣出出入入，你石油，我啲石油，我啲石油，係喎，倒收落去。好，咁呢度都有少少石油嘅，有幾多咧？76公斤啊，又唔知俾邊個啊？好啦，呢個 loop 我哋係希望可以恒溫用，因為呢啲生物咧係需要30-40度去生存。我哋走咗落嚟去拎嘢，點解你唔信？好啦，我哋繼續挖資源啦。繼續挖呢啲冷氣嘅動物啊，so-called動物。根據遊戲說明係動物嚟嘅，信不信由你啊！係其中一種可以製造冷氣嘅，唔需要資源，唔需要食任何嘢。好似要嘅，要施肥嘅。OK， 要食少少嘢，但係可以生產冷氣出嚟。因為整啲嘢整熱又好容易啊，啲嘢整凍係真係發現係好難嘅。你即使開冷氣，因為你個冷氣機外面都係會噴啲熱氣出嚟噶嘛。咁所以 at the end of the day， 你點樣整冷氣呢？at the end of the day 點樣整冷氣呢？就係一係靠嗰啲動物，一係就係靠呢一樣嘢。呢個都可以令到啲液體變冷嘅，但係要用電，用好鬼多電。咁所以呢，用咁多電之前，我哋要揾到另一個發電嘅方法先得。包括 natural gas 啦，natural gas 我哋要再考察一下。我哋地心探險一下，揾多啲呢啲永續嘅井啦，咁先可以 sustainable 啊，只係咁樣。我快啲整咗個吸氧機先，同時需要嘅變壓器啊。
個地下要起返個建築物先得。跟住呢個電線啦，起返2條水管啦，講咗2年都未起。污水管同埋乾淨水嘅管啦。隨時隨地都瞓得着嘅有條友。有啲掣冇 hotkey 比較麻煩。好，乾淨水嘅來源係我唔記得咗個地圖係點嘅樣啦。係咁樣嘅。好遠喎。點樣過去最方便？呢度落嚟嘅。我發現唔夠污糟水咯，ending。唔記得排返啲人添。24小時都有人工作。有人好似病咗，病咗佢自己會好返嘅，好似冇。但係當然係有壓力，壓力會導致病。輸壓嘅地方我諗暫時都夠啦。你有一個按摩椅同埋有一個音樂機，咁應該都 OK 嘅。咁所以呢，唔理住。我發現啲廢水冇晒廢水，而家加到唔夠。點解咁少廢水嘅突然間？咁唯有挖多啲廢水出嚟先。唔係喎，整咗個吸二氧化碳嘅嘢，咪有廢水咯。係咁啊。我可以吸呢個係畀水嘅，跟住呢，我啲廢水係可以喺呢度嘔返出嚟。喂，好啦，咁呢，冇 oxygen，唔使要啦，我已經基本上而家係都 OK 乾淨啦，我都得 oxygen 啫，但係都係 oxygen 嚟嘅。係咯，其實夠氣嘅，氣係夠嘅。咁呢啲史前嘅生產機呢，我就可以整走。同埋我睇下我啲海草同埋使唔使狂嗰做海草先？我驚力12點幾噸。
整一部 converter 都好。將啲污糟嘅海草變做海草。我講廢話，係呢個。咁呢個有嘅另一個好處就係佢會有廢水產生出嚟，which 我係而家係好似有啲用。我擺喺啲產廢水嘅機器隔離，條喉就可以駁得輕鬆啲。係行好遠咯。呢度咧，呢條喉可以唔需要。之前嘅洗手間，一整斷條喉咧，咁就會透翻晒啲，整斷條喉就會啲水流晒出嚟。咁當然可以抽水嘅，我覺得有啲石油喺度，抹乾淨。睇翻呢個先，佢係會產生。唔止產生水喎，我記得好似有另外一樣嘢，係得水啊！呢個咧，分幣退有咩用啊？酒精有咩用啊？Fuel source 有呢隻機嘅咩？Burner 有燒酒精發電嘅咩？喺網頁。Ethanol 哦 ，petroleum generator 係可以燒酒精。但係點樣產生嘅話，頭先 distiller 我有冇木頭咧？木頭我係冇嘅喎，放棄。我捉多兩隻 Pokemon 先。整翻呢部機先，一次過諗太多嘢。廢水，我頭先未抽完。人呢？去咗邊啊？睇下有啲 Angry Bird 喺度。哦 ，OK。食 polluted oxygen 出啲 slam， 跟住再用呢部機 perfect 晒。我可唔可以運住佢呢？
雖然暈住好似冇乜用，但係周圍屙都麻煩。暈住咯。跟住咁，我要俾翻啲 polluted oxygen 俾佢吸。咁啊，捉呢啲飛行生物係需要用呢樣嘢嘅。點解你哋又入咗？點解你哋入咗嚟嘅？整定啊！不過始終問題係我仲未有嗰個識得起呢樣嘢嗰條友死咗之後，自從佢過咗身。喂喂喂！放錯梨添，唔係呢隻梨，要另外一隻，咁樣先至會吸引到佢。點解冇人嚟？Require learn the skill，呢啲吸水你都要 skill。人夠未啊？1、2、3、4、5、6、7、8、9、10、11、12、13，仲爭2個人。吸水都要 skill 啊！要呢個2級咧。company 係咯，有人㗎咯喎，玩我喎。夜貓子，你做呢度？邊個唔識吸水啊？好。吸啊！唔該你吸啊！你吸一格，一嚟就走咗。我吸到你吸完為止。大佬，唔好走住。唉，啲人真係唔叫唔做嘢。起尾咗咁，點解要吸呢？係因為我要，你唔吸嘅話，我又點樣整啊？
整到嘅，核突啲，好核突啊！Disconnect。呢度有隻寵物，佢點解會屙咁多石油出嚟嘅？莫名其妙。點解咁多水？我仲未抹，未。好啦，呢個嘢又點解未運作得啊？因為冇電，點解冇電啊？點解冇電啊？因為未起，就係嘅，因為未起。睇先，因為咁簡單。我再起個太空衣嘅廠，太空衣。係鐵銅，鐵。好啦，夠。原來會翻轉頭喺個零嗰度。好啦，講咗半年，呢度又起成點呢？Long commute 我都知你 long commute，但係我冇數料，我要交先有辦法啊！我要交，
去起個膠廠，整啲膠出嚟，先有辦法解決㗎。你哋想我啲？好啦，我哋嗰條，咦？講曹操唔見咗，食咗我個，食咗我個，食咗個脷，跟住就唔見咗。睇住呢個先得。游過嚟啦，游過嚟啦，請你游過嚟啦。聞到咩？阿遠？好啦，食咗花湖學習放狗，咁你就慢慢喺度屙屎嘅。呢隻蛋嘅 full flat egg，OK，我有冇啊？冇嗰隻蛋啊！咩叫 long hair 啊？哦，查下 Vicky 先，係咪長毛啲 friend 啊？Consume oxygen and produce nothing。
嗯。誒，別人係就係我嚟養嘅啫，當寵物養。見到幾隻啊？難得產石油，再繼續產多啲。你唔好將我啲石油倒落地下，大佬嚇到你啊！好似你要食物麼？哦，呢個係作。有啲咩喺度？你起唔到嘢。因為呢塊。OK，石油。哦，冇晒二氧化碳嘅，俾我搞到你冇咁快消滅得，好麻煩喎！竟然唔夠二氧化碳到而家，突然之間。好啦，起落啲啦。1、2、3、4。喺呢度。係喎。
黐咗線添。OK。水。繼續開採石油嘅工作。同埋要太空衣嘅事。太空衣站，太空衣站。我哋就要挖多啲資源。喂，你喺倒瀉籮蟹喺度。發生咩事啊？哦。原來你可以行過去啊！咁我只能夠封呢度咯。
有少少麻煩咯，佢哋咁樣。Carbon dioxide 我驚吸鬼晒，都未天光喎，產生得唔夠多 carbon dioxide。有啲乜嘢係產生 carbon dioxide 咧？啊，metal refiner。OK，metal refining，metal refining，咁我喺呢度做，唔得喎，我要喺上邊做，如果唔係，啲 carbon dioxide 係落唔到去嘅噃。喺呢個位度。畫過嚟，我想揾啲咩呢？純粹睇下有啲咩。我都知你 flood，我唔知呢。呢隻貓係會死人嘅，係會亂咁種嘢，想搞佢出嚟。25號，印多個人。我個 metal refiner 有幾個考慮，第一就係要 cooling 嘅，cooling 即係要水；第二就係會生產二氧化碳嘅，咁所以最好都係喺返呢度附近隔離。係就呢個位，呢度 O.D. 喺呢附近，清空呢度咯，會返嚟。唔係會用好多電，用好多電之前係咪應該要搞掂咗？哦，Pocket Shell。講借返去啊，唔該。用好多電之前係咪應該搞掂咗呢一個氣井先呢？若然如此，我點樣搞呢？刮過去。tap 咗呢個氣井 such that
氣出嚟先。我好煩呢個水，開條樓梯喺度就嗨嗨，都唔開又好鬼遠。咁樣入去。OK。我可以喺度拉條電線，用鐵嘅鐵波。84，夠電，放上去啦。拉多條氣喉，呢個會係 natural gas，唔係呢度水喉嚟啊！講錯咗，氣喉，氣。natural gas 發電機放喺呢度。差啲屈死咗。natural gas where are you？ 要畀個窿佢，點解咧？因為個 natural gas 就會流啲 polluted water 出嚟。咁條氣喉氣，呢個係會出二氧化碳嘅。點解佢可以喺度瞓覺嘅？嚇？點解你會喺度瞓覺咧？我仲有 net stress 添，咁犀利！二氧化碳就可以畀返嗰邊。其實呢度可以封咗佢嘅，咁啲二氧化碳就會攞去封咗佢。秘密門，點解？點解唔得？哦，電線，條電線。
咁啲燒煤嘅二氧化碳直接向下產生，跟住咧就可以放一個 vent 喺呢度。唔記得咗起返條電線。快啲手唔該。應該啲電線係金做嘅，咁奢侈。咁就應該有二氧化碳啦。咁我哋起返條呢個發電機都係可以換返條電先。點解？我哋唔好咁樣啦，嚇死我！呼吸不能啊！好啦，唯有呢度都大家加油！Turn of the century 100個 turn。唔生蛋，好食。你又係唔生蛋？我得一隻嘅，同緊另外一隻咧，我失咗啊！大鑊，冇氣！
啊，點算呢？Starvation 竟然係唔夠二氧化碳，我都頂佢唔順。Natural gas 啊，整完呢個整 metal refiner。metal refinery。哦，大概。跟住呢，我要條水管去吸水啊！唉，石油會更好。水管太熱，就會凍住水。搞唔到未搞掂。分手啲啦。冇空氣咩？有啊，有空氣啊，點解你哋咁慢嘅呢？知啦，好似冇空氣啦。1200，
咗我隻龜嘅。點解你喺度啊，Sir？We found the carbon。而家需要好多鐵，好多鐵，鐵要揾鐵。似乎都係過濾咗好啲先，我用過濾器。過濾器。然後話冇 material。呢隻又好煩，呢隻我 Ice Jet。
過濾 natural gas，你都要起㗎。呢個又唔做，使唔使揼骨下你哋？救命！壓力又咁大，你哋做嗰啲咩嚟啊？我哋未呢？搞掂啦喎 ，Formation Y 啊，Yes please，記錯嘢。Element sensors 錯咗。做咩落咗嚟上返去啊？啲人中意啊！都有 damage 嘅。哦，仲爛咗條渠。竟然係咁樣，咁你想我點？喺度落好冇？Embedded building location。啊，真空未啊？
差唔多。Natural gas。睇晒出去添。48。一成跳嚟10幾個 cycle。8。好吧，好吧。嘥晒。哦，research。有石啊！太空衣，我知我記得做咩？鐵嘅有咩分別 ？Fuel tank 哦，呢個 jetpack 冇分別，純粹係我有材料。咁樣我啲水資源會食晒嘅噃，唔夠水喎，咁樣搞法，會唔會咧？又冇二氧化碳。哦，其實我觀星啊，差唔多。咁樣嘅話，係唔夠能源啊。
咦，唔夠水啊！Give me more water。趕走你先。可以煮啲高級嘢嘅，但係而家冇 natural gas， 唔夠 natural gas 都係個問題。冇 natural gas 煮嘢食，繼續挖井啦唯有。長毛 Snake Star， 聽講長毛嘢咁值錢，聽講觀賞價值高，觀賞價值咦咁低嘅，唔係好勁啊嘛你加50喎應該，哦俾條電線抵消咗。喺一個大啲嘅地方活動啦。哦，綁唔到佢啊！咁大鑊，直接喺度生產之啦。哇！你要鐵係咩？唔係鐵，I mean 食咗我啲 steel，你唔好講笑啊！好寶貴啊！啲鋼係好寶貴嘅嘢。我繼續挖掘。
變晒水，好煩。煤喎，幾多煤？20幾噸。錯。石又得個丁咁多，其實擺晒落去都得嘅。水就真係就嚟冇，冇水就好大鑊喎。冇水放水，反過去。唔見有水井喎。繼續滴晒污糟水落去先。長毛始終係唔夠污糟水，不斷地用晒嗰啲污糟水，氧氣太多，唔通要放走啊？放到上外太空？
幾百公斤嘅銅唔使自己練，which is good。繼續去攞水先，冇因為撐晒佢。冇氣，哦，有啦。咦？唔記得咗你呢個嘢先有，係完全唔記得咗。哦，你唔好咁樣啦，係喎。爭啲又死人。抽咗出嚟入返去添。唉，直接抽入去。點解噃？唔理啊！
冇水。Where's all the water？Come on！真係大鑊！一滴水都冇晒，你仲唔開泵？點解啊？哦，係唔開你啱。嗯。又走咗去啲死角度。好啦，跟住去挖穿佢。哦，你仲上去？
嗰度冇晒水，真係陰公住。好想去做酷領啊！咪有咯。廢水做酷領都得嘅啫。廢水做好似仲好。depends on 啲水喺邊度嚟，其實。我未揾到水源，係呢個係問題。哇，唔酸嘅咩？OK，揾水源就揾石油。唔係，係要仲有係整呢個嘢。你爭啲咩啊？會轉咗。3，再整個好啦，算啦，唔使整呢個天梯，而家就係。
電，一早準備好啦。A 都有，係好多污糟水，擺咗都唔知做乜。整多個係 plastic 嘅嘢先 ，plastic refinement plastic former price refinery 聽講 all refinery 係出 natural gas 嘅噃，聽講。但係呢困住啲 natural gas，你有個電線，又係條電線。All refinery crude oil 過唔到去個油，啲油係過，不過少少喎。我發現養幾多隻，好似係唔係好夠用，臨時頂住就得，長遠使用係唔 work 嘅。要啊，都唔要。始終要揾個油井先得，整唔到幾耐。不過一個少少，少到可憐你。你又唔夠石灰，有幾多啊？我起碼有成千喎，成噸喎。manufacturing material，有一噸喎，一噸咁都可以試下起偉大嘅建築物嘅。呢度另一個，我先發現唔到。馬上發掘，挖佢出嚟。好，地心探險嘅話呢，就喺度換太空衣啊！太空衣睇。嗰件，喂，擋住咗，整唔到。啊，一隻嘢。
咁多嘢擋住啊！離晒大譜，拎定條喉上去，成日泵埋啲氧氣出嚟，係咪泵埋啲氫氣出嚟？黐線啊！我唔知，一冇水啊，又冇水啊！你點解又冇水先？點解？你唔識走嘅咩？死咗！哦，點解啊？點解啊？係開到門嘅喎。啊，百思不得其解真係。仲要 over pressure，點解？RIP 真係有死，我開門走咪得咯，點解唔走啊？唔會滴落嚟啊！唔好滴落嚟呢邊啦！唉，呢度啲水係不符合物理定律啊！唔好拆呢啲住啊！呢邊緊要啲啊！濫用 emergency 啊！落去啦！啊！個水塘唔裝水又點得嘅呢？啊！滴晒落去呢度，住手好煩，你見到眼冤。呢度又係點解佢溶晒啊啲水？有啊，呢邊個？
咩意思啊？點解滴唔到落去嘅？咁高嘅呢個下邊個空氣壓力3000幾正常2000幾嘅，有冇卡賓打晒咁？你哋仲呼唔呼吸到咧？冇嘢食噶咯，就嚟變晒做空氣。竟然變晒做空氣，餓死晒。陰公豬，咕嚕得得冇，應該冇咕嚕得得。唔應該要 compost 啊，直接餵嘅都而家。你走入去嘅，唔好走入去，好危險啊，大佬！往上挖，往下挖。啱埋件太空衣，太空。OK，油井喺呢度。等緊咩啊？攞兩件衫落嚟。落去油井。個問題係冇水。嚟嚟去都係污糟水，呢個又唔爆。我想要乾淨嘅水，冇嘅，揾唔到。整多幾步。
竟然可以同時入到嚟嘅。唔夠乾淨水啊！尤其是開咗石油之後，係會非常缺乏乾淨水。所以呢，整多一部水機。啱啲咩啊？冇電。死咗個，印返個。繼續都係得天氣。我係鍾意多啲水，唔係應該有水出嘅咩？
單條天線得。基本上都要走晒佢。原來係要 filtration medium 用啲咩聲 ？OK。吸得唔夠多咯，我嫌佢。但係整多組嘅話，整多組喺呢度，係整多組喺下邊。都係要快啲揾水源，呢個先係重點。Volcano 啊，未見過呢個。會產生啲咩㗎？唔好話畀佢即係石頭啊！真係喎，得個熱字啫喎。呢個 steam turbine 有水就可以係無限能源，但係我冇水啊！你而家先講，唔係呢啲啊。好鬼核突啫！話時我啲食物好似唔夠咁，我覺得唔係我錯覺呢。
好，繼續揾水源。我頭先有個井係咩咧？畫到未啊？各位同學，畫快啲！你冇 miss 咗啲咩咧？呢個咁大個綠色嘅地方都冇一個井。好啦，我決定玩到8點鐘收工啦。擇日再玩，如果有人有興趣睇我玩嘅話，阿達還是自己玩。唔係有人識嘅啦咩？講咩啊？你識嘅咯喎哦，邊個唔強迫你啊？唉 ，You must be kidding me！你係唔係起得嘢嘅？下一個 potential， 你可以起嘢啦啩？唉，陰公豬。你仲未鏟到？四格唔係應該鏟到嘅啦咩？
氧氣，氧氣。終於有水，啱啱。條魚搭返落嚟。好啦，畫到未咧？差唔多，應該畫到嘅咯。Hydrogen, good, which is good. Hydrogen. 能源都係能源。起碼係乾淨嘅能源。要點樣收集佢呢個問題？喺呢度。
唉，唔理啦，開採咗先算啦。應該唔會用晒我啲水，希望。油井喺邊度？哎呦哎呦哎呦！唔見咗？佢仲會產 natural gas 嘅啲 which is 好神奇。嗯。竟然動物都可以印得出，關啲咩呢 ？OK，我死 BB 啦！我捉多一隻，唔會有問題啩？會 highlight 唔到佢。
咁樣你就算啦。啊，呢度氫氣上晒去。
哦，你呢邊有冇啦？晏晝食完飯返嚟就梗係仲玩緊啦。呢隻 game 簡直就係令人沉迷啊！沉迷到睇下先啊，我而家 community 玩咗幾多鐘啊？望下先。點解我睇唔返我個 library 嘅？根據 Steam 話咧，玩咗81個鐘啊！我都覺得好離譜，所以我諗我抗疫要宅喺屋企裏邊幾個月都唔係問題。只能怪佢哋起夜起得太慢咯，我冇辦法啦。唔係我想咁慢啊！咦，10世都未起到，懟落去啦！對咗條水喉嘅而家係。要條電線，我相信。咁有冇去跳掣？算係一個門唔整，就直接行落去。唔使轉樓梯就行落去咯，行落去咯。唔整得唔得咧？好似有問題。idle，you must be kidding me！你冇嘢做？好。好。佢話啲植物太熱，就開個冷氣畀佢。呢度係20幾度，因為非常之冰涼。哦，點解上邊啲格都熱咁多嘅？唔緊要啦，熱少少都 OK。咁上返上嚟29、30，唔通啲燈係熱嘅？定係上邊嗰層熱咧？點解咁鬼熱嘅上邊 ？Interesting。佢又幾時爆咧？OK。呢度做緊咩咧？唔做嘢咧？冇人做嘢。點返度？
係冇位起添。應該咁樣起咗先至埋口。咁樣。然先，哦，咁樣拉落嚟，好長喎！呢件事。直接用鬼晒啲金添。呢個。唔覺意太 high。係條喉。唔係呢條。起埋條。起埋個泵。跟住請你哋快啲。喺呢度都要起個泵。應該係冇其他氣體啦啩，一係得油，一係得泵。OK，good。水泵。氣泵。氣。有氣管。唔尷尬。哇！咩設計嚟㗎？我鬧自己啊！佢抽埋啲 high 槽進落嚟，點解抽埋啲 high 槽進落嚟啊？
求你快啲啊！去唔到啊！你開曹場真係。係好憎自己。呢個歌。水。咦？喂，你唔可以咁樣啊！啊！The end of the day 都係整爛咗呢埲嘢。OK。我呢條係有，我點樣掟個靚彎過去？都好辛苦啊，諗到頭都爆。有。哎呀哎呀哎呀！始終係要3條管，始終要拆呢個嘢。有啊！邊個需要有啊？又係你。砌咗2年砌掂未啊？你哋啊，仲要電，哦，有咯喎，咁啊，純粹等人起，呢爛咗，俾氧氣整爛咗，非常慘。呢個發生咩事？好似條氣管點解咁樣呢？佢冇電呢？已經整爛咗呢？好啦，你話冇就冇。唔止整爛咗咁簡單喎。哦，係指呢樣嘢。水乳交融啊！
I mean，即係石油同埋水爛埋。啊！慘佢落咗去就麻煩，落咗去要過濾。啊！誒下邊有水好麻煩。喺度過濾咗佢，整走佢先。過濾。唔好咁百厭你哋。調轉。圍住地球轉。你起喺度。快啲啊！結束。油就過去，油就要過嚟。機。電。點解唔用呢個 Liquid Filter 咧？就係慳電好多嘅呢個嘢。10W Liquid Filter 好似120定240啊，慳電勁多。慳電度我都唔知算唔算係一個筆啊。咁當然要嘅材料唔太一樣。而家先見到簡介，係簡介我呢個你講似 Factorial， 下次我可以玩 Factorial 玩咗成1000幾個鐘，冇錯係超過1000個鐘，未到2000。點解呢個世界會有蒸氣啊？How on the earth 係有蒸氣？你有蒸氣，即係我又要 filter 啦。本來想慳啲，唔做 filtering 啊嘛，搞到〜
而家搞到都係要砌呢個 filtering circuit。唉。filtering circuit， 首先係用呢個 bridge， 令到一陣再解釋多次點解咁樣砌。應該砌好啦，揀翻 crude oil，crude oil，OK 喺度。不過其實兩個 circuit 係大同小異嘅，氣同水都係得一樣。咁咧，本身呢個係個 loop 啦，佢會唔使電都可以不斷循環，唔使泵，唔使電，唔似 Factorial 咁樣，因為個 input 始終係有 priority，咁啲液體始終會流去個 input 度，咁 input 就自然流去 output 啦。咁 output， 但係個 output 咧個 priority 嘅優先度咧係會低啲嘅。咁即係話，只要呢個 loop 不斷有水嘅話咧，咁呢兩個匯合啦，咁所以咧，因為佢個出口個優先係低啲，所以佢會係不斷用個 loop 裏邊嘅水，而唔會 take 我而家下邊泵上去嘅嘢啦。咁直到呢度可以分叉出去兩個出口為止。咁首先就係呢個 loop 嘅構造。咁而家咧就用咗 automation， 呢個係個 sensor 啦，sense 到係原油嘅話咧，sense 到係原油咧，咁就令呢個 valve 咧就俾佢走。sense 到係非原油咧，即係而家係原油，跟住 not gauge 咧，咁就令到就會滴翻晒出嚟啦，即係嗰啲其他水啊、其他液體都滴翻晒出嚟。咁我嘅目的就係要喺條水管呢條管裏邊咧，淨係得油嘅啫。跟住係我會 fit 入去 oil refinery 個煉油廠裏邊。咁而因為佢會不斷 loop 咧，所以即使佢 miss 咗個出口或者上面塞住咗咧，例如個原油已經夠晒，塞住咗，咁啲原油會喺度不斷 loop 咯，咁就唔會再攞新嘅 input，亦都唔會整爆佢。咁gas 呢個其實氣體都係同一道理。理論上個 oil well 而家我懟啲清水入去咧，佢就出 natural gas 同埋原油。咁我要 filter 翻，淨係出 natural gas 咯，其他啲狗屎垃圾啊、蒸氣啊、其他廢氣啊，咁都會喺度嘔翻出嚟。不過有個小問題就係蒸氣係好明顯係超過100度先至會蒸氣。咁我呢度有幾多度咧？我驚我運到上去嗰陣時，其實係咪一個合理嘅？我驚我運到水嗰陣時已經變咗做水，咁會整爆咗條蒸氣管。都係喺度起多次。我驚我上邊已經變咗做水嘅，水喺個氣管裏邊會出啲好奇怪嘅現象。好啦，起多次啦，揼多次。not gate，not。
令到個 loop 會不斷運行，到令到 input 係咁樣 loop 扯過嚟個 input。好啦，咁就得啦。電，學返條主氣喉。好咧，電咗我。跟住咧，其他你就快排走啦，就嘔翻晒出嚟。咁但係8.1廿個 kg 咁大壓力，點解你有壓力，我有壓力？成廿 kg 有個問題就係排唔出去個噃。呢個條氣喉係低壓氣喉係最多排到2 kg 嘅氣，我諗我要排上嚟呢度，用隔熱物料啦，但願佢唔好低過100度啦，排到上嚟嗰陣時。咁蒸氣就希望佢保持係蒸氣，咁就 OK。好啦，唔該你哋起快啲。至於呢個，我繼續留住啦，起咗又唔會嘥。我幾時又死多個人啊？我係死多個啊，定係？係喎，又係死人添。2、3、4、5、6、7、8、9、10、11、12、13、14、15，我唔係之前嘅 message 嚟㗎，唔會答我啫㗎。印咗嘢先。真係乜都印到呢部 3D printer。係，你終於起到。乜都唔識嘅。好啦，終於可以印啦。有人識得起呢個嘢 ，please。哇！呢個終於可以識得喐啦。倒晒所有垃圾。冇出口咩？到 ，hello。有冇咁難啊？起少少嘢。
你順手起埋得唔得啊？做緊乜啊你哋？唔俾你出去。點解冇人起？濫用職權啊！我唔使啊！抌晒嘢落去，掃街掃晒嘢啦！我以為我輕機添。呢度有幾噸重嘅石頭喺呢個格度，唔知幾噸咯，6噸6+2.5卡，呢個地板係唔會超負荷嘅。我睇呢個砌鋼都未砌完。哦，終於有氣，好開心！呢個井終於噴，千幾，千幾。勁棍勁棍，噗噗！咁你而家做緊咩咧？點解冇人起嘅咧？又係熱乜嘢啊？唔使做咩？知啦知啦知啦。So gas. It's copy. So gas. 慳少少咋，慳少少咋。-10幾度，石油就唔會爆嘅，水就可能結冰，水咁熱嘅。可唔可以揾人整返佢？咁根本冇人識整。馬塞卡，原來係又係冇銅啦。我唔知冇銅，咁只係睇下先。嗰把屋啊，呢度有嘢有。20×51噸，好啦。refinery 都要可以駁電。頭先條石油管好似都未起完。係。按住佢啊！咁珍貴嘅
珍貴資源。咁多個，唔使搬。石油出嚟係咩咧？都係要裝嘅嘢。石油出到嚟係 ，sorry 係原油出到嚟係石油，原油出到嚟係石油，石油再可以是個膠啊。過唔到去，好似起唔到喎。話時話，哦，點解你又起唔到咧？點解你冇電咧？你邊度冇電？你邊 part 攞唔到？點解 unreachable 咧？點解冇人整嘅咧？唔係啊！我只係要，唉，又唔做嘢，又唔讀書，不過冇書讀嘅呢度，唔怪你，喺呢度做嘢嘅。趕走你，直接送中。邊個都有冷卻裝置，都係冷卻唔到佢哋嘅，都係咁熱，有乜解救 ？Why？點解咧？冇理由啊！連 air temperature 都唔夠，唔係 air pressure 都唔夠，你食咩大㗎？你係飲氣要氣嘅，空氣啲嘢聲咪有咯。為咗大家涼爽啲，畀返個 time shift，呢個可以令到背景同前景嘅溫度提高呢個 conductivity， 溫度嘅傳導。冇錯，一定係水嘅，我都知㗎啦。大佬，畀晒你，使唔使畀埋氧氣你㗎？食晒啲氧氣，氧氣。要氣候你。
係冇出口係啱嘅，因為我未起。Body pressure 樓下地震唔知做乜。慘！我部機爛硬啊！唔好住！乜得佢得細。唔好抽埋啲垃圾上嚟啊 ！Please， How dare you！俾 analyze 啦。態度危險喎，有啲唔快。analyze。懂23度，啱啱好喎應該。唔好走咗去。咁你就走咗啊？有咩咁急啊？去廁所啊你 ？distress， 嗌埋先啦。辛苦晒真係。咁我個原油又可以供應得未呢？好複雜喎呢個，好多垃圾水。A 呢 ？A 係 OK 嘅，咩水嚟嘅？係真係水嚟嘅。好。Overheat damage。Good call。唔記得咗添。呢個都會有開始危險。幾多度啊？佢800度。係個問題。Heat damage。佢用金就夠啦嚇。50。我都係用金嘅。然後金之前濫用太多添。開個 sensor。Make sure 佢係夠多油先至抽上。sensor。sorry。夠1000先好抽。
邊得嚟咁多蒸氣啊？點搞啊？咁多蒸氣？Contaminated gas is opening up. If not performed fast enough. 哇！佢要人喐㗎呢咁嘅嘢，咁都幾麻煩喎。我作為自動嘅咧，咁啊最好間燈。間燈係有實際作用，再提醒多次。高過700，呢個泵咧。哇！好多油啊！好多 natural gas 啊！門口咧，外觀。high 曹盡都出嚟啦。二賽時，快啲出啊！10萬火急啊！喂，點排嗰兩樣？唔該。走晒啲氫氣。好，加返個 automation 確保佢哋唔使鏟氫氣嗰陣時咧就唔需要。舊電嗰陣時就都唔使做，坐定喺度啊！而家浪費晒啲電。好。好啦，但係電係好夠嘅，又都冇水啊！一樣玩完冇一樣。蒸氣都出嚟啦。
應該開喺呢度，等啲蒸氣唔好。好，等啲蒸氣變成水嘅時之前，走入去咁用。我呢個 loop 可以凝結啲蒸氣，應該等佢哋變返做水。好啦，咁當然啦，我而家係冇水嘅。水始終係個問題，係個問題啊！我死啦！吸到鹽水添，鹽水嘅話全部都係鹽水滴翻晒出嚟。冇水。咁樣要整個鹽水廠先掂。鹽水廠。鹽水廠，鹽水廠，鹽。Refinery 唔係 refinement。Utilities。咁你喺邊度啊？係呢個。Which 咧？佢要啲咩㗎？係啦，佢乜都唔要嘅，就係會產生一啲只係會產生一啲鹽出嚟。拆出嚟。水，最後電488 128 484 488 960再加50 80，好似啱啱好，好似爭少少。拉咗條電先。好危險，好危險。好係敗啊！咁樣咯。高速。冇得去廁所咩？你點解 make a mess？暈住咗添。食到冇晒空氣。
body temperature 點解都係降溫唔到？好凍噶咯喎，阿 Sir，好凍噶咯，你哋應該，我唔知點解你哋覺得唔凍喎。冇水啊！一部鹽水機係頂唔順啊！好啦，太空戰士一飛沖天。咁我哋呢度就可以起去太空嘅東西，就係望遠鏡。望遠鏡之前係點起法先？好煩，好煩，點解有咁多水 ？Why？ 就係太空塵。好 ，Formation Hiding Tools， Miner 在哪裡？他去咗邊？係咪可以凌空起嘅咧？好似可以凌空喎呢隻嘢。落雪雪哇，好驚我嘅，嘭聲，俾翻個保護罩我先。跟住要一個掣。掣。邊先？
排個傳送管，咁佢會非常之 perfect 嘅。冇交咩 ？Gas output you pay me。Gas。佢係咩 gas output 啊？卡賓打晒，卡賓打晒，卡賓打咗晒。俾翻我哋最鍾意卡賓打咗晒嘅 Select Star。你哋最鍾意啦，卡賓打晒。養多啲動物先至有蛋殼，佢要蛋殼。有冇第啲地方可以攞石灰？始終係冇。理論上呢度有蛋殼，餵魚啦，唯有餵魚，餵魚，唔係呢個。咁抽返啲水上嚟，盞燈爛咗。我要眼金嘅燈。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唔記得揀。
想全啲卡分打晒落去喎。咁多水嘅，唉，爆血管咯。啊，酷輪啊，經典問題。水超過100度，原來會變蒸氣，係阿加啲 master。我仲以為唔循環啲水就冇問題，咁樣嘅話一定要用呢一個。只能用呢一個。拍錯咗。我仲要唔夠。點解起唔到？1200啊，係咯，4個。開機。右邊6。
冇水啦！一出嚟變水蒸氣，可唔可以係？呢個嘢都要人搞啊！BB 仔，啲水有冇咁啊？Refinery 加幾多水啊？加幾多溫度啊？Add DTU。
啊，爭眼燈啊，唔記得咗開燈。燈出好啦，今次我可以放手啲，唔該。鑽石，鑽石，有拎，係拎喎。Steam Engine，Ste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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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ngine，Where are you? Steam Engine。誒，哈哈哈哈哈哈！喂，好渣啊你！唉，未得，我仲要入水，水。Chlorine 點解 Chlorine 喺呢度咧？Chlorine 點樣消滅咧？
You can always pump it out into the void of space. 其實都唔到氣。點解你哋覺得唞唔到氣呢？真係產出咁少咩？用唔晒喎，其實。好，趕走晒呢度啲空氣。冇空氣啦，封埋佢。make sure 係冇水喺裏邊嘅，有好多啊！鏟咗你成部機。抌晒啲水出去。擦乾淨個地下。
海草有咁多，餵乜都得啦，應該。海草60幾噸，呢啲可以產蛋殼出嚟嘅，目的就係蛋殼。咁多水真係真唔係啊！我唔 sure 啲水流緊落去啊，原來黐咗喺度，係真係因為我凝結嗰啲水啊！好疑惑，非常之疑惑。Finally 出嚟，起碼呢個真係要收工。錯。要散熱散得好，啱喎。非常。佢先未 connect 啊！I am so 白痴。我點樣 connect 佢啊？點解又入咗水嚟嘅？Steam Engine，我係唔記得咗 Steam Engine 嘅個掣喺邊度 ？Steam Turbine。Renewable Energy。哇！包啊！我哋冇都見唔到啊！喺呢度。呢個大火牛，因為呢個係2000 cc。好有一盞入水。
應該係有庫輪之類，庫輪啫，學翻好啲庫輪先。我唔係有起漏嘢啊！喂，庫輪入嚟呢度。佢就出嚟呢度，用 petroleum 或者燃油做庫輪都係 no problem。查啲表先。petroleum 嘅話咧。SHC specific heat capacity 1.7 conductivity 2.0 petroleum 係好少少，但係水係最好其實。水之外就 supercoolant 係最好，不過我哋而家冇 supercoolant 咋。petroleum 有啲貴，有啲貴。算，啱平啊！你又 unreachable， 你點解 unreachable？How dare you？How dare you unreachable？唔該你 unreachable 就唔好搞住。唉。點啊？Oh sorry。好，終於涼翻啲啦呢個嘢。呢度咧就搞半年都未搞掂。How dare you！
Surface Breach。冇錯，其實 Breach 好耐啦，見到㗎啦，俾佢啫我。點解冇咗個？How dare you！而且仲有一格油喺裏面添，而家搞到，唉離譜！水就直接放。油又拎上嚟，唔好咳啦，唔好病啦。唉。Okay, nein. OK，齊啦嘛，冇漏嘢啦嘛，開機。Consumable。哇！呢個嘢都可以減，將啲漏咗一樣嘢，漏咗樣嘢，漏咗樣嘢，漏咗樣嘢，到
做咗個 loop。不是，唔該，唉，唔好自殺啊你！哇，咁勁！仲有水嘅可以。點解你唔喐嘅咧？係咩事？點解你唔喐嘅咧？呢個 loop 奇怪，個 loop 好似啱嘅，冇人要點啊？我要整一個。
好啦，點解會有水走出嚟？我唔明，呢個係會產生蒸汽嘅唔通？我哋有蒸氣，How dare you！有蒸氣我點搞？啲人唔聽話。烏殼渣，你唔好玩我啦！Jesus！
咁都未燒着，水煲水啊唔該。經過 Thermal Aqua Tuner 咧，咁就會將管裏邊嘅液體減17度，無論係咩液體都係17度。咁所以就具體減咗幾多能量，就要睇佢嘅 heat capacity，即係熱容積。咁啊，油嘅 heat capacity 其實比較低，水係比較高。減出嚟嘅熱能咧就會散發去四周，所以咧理論上就會煲滾啲水啦。煲滾啲水就可以推動呢個 steam turbine 啦。啊，煲滾水，煲水。咁啊，變咗啲油咧，就係會冷凍嘅。咁啊，不斷循環啦啲油。咁熱嘅。呢個應該裝喺個出口多於裝喺個入口。而家裝就好煩，一裝就拆佢晒啲嘢。我諗下先。都得嘅，都裝得嘅。企喺呢度梗係辣親啦！快走添佢！個 buffer 係因為個 oil refinery 操作緊嗰陣時會突然間懟啲 OP 出嚟，揾個地方裝。咁咧，somehow仲可以有電出返嚟，係咪啊？點解冇嘅？120幾度先有啊，係咪咧？係120幾度，好。咁你整熱啲啊，唔該。我哋嘅太空計劃。我想去繁殖多啲，有咩辦法？食嗰啲魚就係食嗰
我啲海草，但係你生多啲蛋唔夠，我想你生蛋啊！你要做緊咩咧？冇嘢做，有啲人冇嘢做咯，我覺得。我諗俾啲好嘢大家食啊！好嘅嘢係要嘅，加埋個 automation 啊！跟住咧，變嘅呢個世界。唔使諗啊，點都唔要人啊！好似揀錯嘢添。太空，我仲想做一樣嘢，既然有咁多膠，咁就起傳送管啦。傳送管係可以好似搭 lift 咁樣，起點喺邊度咧？記住中間呢段先，過唔到去嘅。哦。如果唔係擒高擒低腳骨力，冇晒。你冇 material 俾佢起住先，都知道你要用電嘅。下邊個 access to 個入口，好似幾好咁。一次過用晒啲膠，冇晒。睇下先，我哋可以煮係有種咩？我冇種喎，冇種我整呢隻係好麻煩喎，種咗先好喎。-5度，-5度你仲有水，你真係玩我啫，凍僵啲水。凍幾時？36，一個 greenhouse 可以 support 幾大啊？96，96除3，32。
打爆晒都，打爆晒都，哦。Station。圣何西肥啊，Dirt， 肥料係 Dirt。慢吞吞角，慢吞吞，我哋快少少。急啊，大爺！今晚係咪會通宵？你呢個問題問得非常之好。應該唔會啦，覺始終都要瞓。我驚直播到個 YouTube 會唔會停咗，定係個 Facebook 已經過咗鐘？係咪知道4個鐘定8個鐘？YouTube 好似冇限咯，唔理佢。理論上仲係 upload 緊嘅喎。好啦，跟住就係水喉，點解你會搞咗呢度先？發生咩事？The fuck are you doing？莫名其妙。送嘢啦，老細。哇，點解邊得嚟有咁多粒嘅？明明我冇收集喎。好啦，咁啊，佢係要水嘅，聽講係要水。好耐冇睇過啲水，我哋啲水仲夠唔夠？仲未死得。絕緣喉啊，凍嘅因為。直接落不法今次，俾落去。水 is so far away。
Unreachable view how？冇咗氫氣，咪完咗。Natural gas 得返。邊呢？冇水咩？有嘅。塊膠啊，唔該，你啲膠停晒手嘅。係 block 啊！馬 copy setting 中晒喎，要中。點解你眼燈都可以 overheat damage？逼我用。逼我用鋼嚟整眼燈。唔該，邊個嚟緊啊？哦，係病啊你！上咗一半你走咗，好過分我覺得嘅，唔出嚟嘅。關我事。好似個擦紙膠咁擠出嚟。我覺得前面花糖多啲咯。好，水呢？啱少少。冇水啊！係啊，大低。濕㗎啦，係濕㗎啦，唔使揈啦。有排濕啊！咁啊，而家驚條管會凍，希望唔會凍到結冰。啲冰會溶嘅點解？係喎，啲冰原來會溶嘅喎，綁住佢。
應該集中一個地方整 fertilizer。唔使分幾個地方。使唔使用電？好似唔使。咁起碼唔使佢哋天寒地凍喺度整。會係收埋蛋，唔好喺度生。裝食物。咁大塊嘅，床頭擺張畫啫。sunlight， 你講笑。咁樣就係 sunlight。OK， 真係容易滿足呢啲人。變線又會扣分，所以呢，最好都係咁樣 route。2012。唔夠嘢食，夠嘢食我都冇辦。電 ？What do you mean by 冇電？我畀啲電你咯，用呢條大電先。電線
落。膠明明有接咗咁多都唔夠，竟然唔夠熱，真係 surprise。consumable 哦 consumable 石灰0公斤，唉，水深刻唔知點解有啲水流出嚟都可以。哦，若然係咁，就係你啦，飛雲。按水啊 ，QE 啊，好似人屙屎頭先，有啲隻屙屎，係真嘅。避開個火山先，山人物緊啊，火山1。行過去睇下有啲咩。係啊，公斤要一大半啊！咁擺一桶水過嚟，好，你好嘢。海草同埋，哦，佢哋食晒咯。其實呢嘢會屙啲咩出嚟㗎？polluted dirt，polluted dirt 跟住又俾海草資源唔係永續喎，咁樣遲啲再諗。好。你咁樣流落去，好尷尬嘅。係啊，快啲啊，快啲啊！唔好輕機唔該。最緊要到門啊！你起翻道門俾我，起翻道門我。打通咗。